歡迎大家收聽 Sci-Fi 全面睇，我係 Tasuku， 我係馬仔。喂，今個禮拜咧，本來啊馬仔係應該放假嘅，係啊，咁啊等下個禮拜先同大家講呢個超人蝙蝠俠啊嘛，點知又約咗其他人有甩底，係真係激到我真係，咁冇辦法啦，咁啊馬仔唯有啊，今日都即係我哋快脆，即係逼一集出嚟啦，係啦，所以今集應該都唔會好長噶啦 ，OK， 我哋盡快講，因為其實今個禮拜本身就冇咩好講嘅，咁不過我哋就不如既然下個禮拜都講超人蝙蝠俠啦，咁應該全集噶啦，咁不如我哋提早啊講下下個禮拜有幾套嘢嘅，咁包括有呢個咩咧？呢個優獸大都會啊，即係 Zootopia 啦，因為呢個就其實都即係其實而家優先場都做緊噶啦，根本即係好場次都唔少嘅，係啊，即係200幾場咁算唔算優先場咧？咁但係就正式上就話下個星期，咁所以都不如講咗先啦，驚下個星期未必講到呢個。同埋就另外有個叫做少年尼賽亞嗰個咧，啲人都會講少少嘅，係啊，咁嗰個係咩鬼嚟㗎？咪福音電影嚟㗎？咁又你又唔可以話係喎，因為我肯定呢套你睇完咧，嗰啲即係華人教會一定鬧爆，OK？點會係福音電影啊？咁另外當然電視就有夜魔俠，咁但係我哋真係未有時間睇，OK？咁當然仲有一大堆消息，咁一陣間就陸續都講下啦，好唔好啊？咁要爭取時間因為今日。盡量即係個零兩個鐘內完成啦，因為其實馬仔要講咗出嚟，係啊，真係唔好意思啊，馬仔真係又要今集明明本來放假嘅又要做，係啊，好啦，咁我哋講呢個排行榜先嗱聲啦，好啦，咁而家星期日朝早咧，咁梗係功夫熊貓3就最勁嘅，因為佢場次都好犀利，係啊。咁如果以優獸大都會只不過係優先場嚟講咧，咁壓後係第2位，亦都其實都算非常強橫啊，都唔係話好渣。係。不過就即係比起其他中華地區，香港真係落後啦，因為其實好多人都唔知出咩嚟嘅。咁一陣講到再講。好啦，咁另外赤誠者都有第3集，一陣都會補翻2句。點解？因為講完都就唔係原來上一位講，我 friend 講俾我聽啲嘢錯晒啊！真係大鑊大佬所以我真係冇資格做噶啦呢個節目，講真係啦，我最冇資格，成日都睇唔到戲啊！啲朋友轉述咁講到錯晒咁都，我對唔住聽眾啫。咁第4位都係倫敦淪陷啊，第5位都係丹麥女孩，第6位咧有鬥室，嗱呢啲都係啲攞獎戲啊。第7位呢仲有埃及神戰啦，第8位有夢之花界日本戲啦，第9位有一套新戲紅衣小女孩，不過我哋冇睇到啊，冇朋友睇到。第10位有啲荷里活黑名單嘅。睇下冇啲係新戲啊，已經落咗去啊！冇啊，今日禮拜其實新戲都已經唔多，係咪啊？好嘅，冇理佢。如果係都係啲冇時間講啊，係啦。好，咁啲咩回春嗰啲唔知咩？係，嗰啲可能都係新嘅喎，係啊。係啊，米高堅嗰啲啊。哇！圖書館戰爭得翻1-2場嘅。唔係佢本身出都唔多啦，佢都係幾間，得可以一間戲院做嘅，知道。哇！得翻27位，唔係咁我朋友後尾有補睇翻圖書館戰爭，因為睇唔到咁多喎上個禮拜啊嘛。其實佢都有同我講過嘅，套圖書館戰爭，不過今日或者未必有時間再講埋啊，唔知啊睇下點啊，係咯，即係其實我有聽佢講過成個故仔係點。OK， 咁 anyway 咁頭先咧就係香港嘅觀眾用佢嘅腳同荷包去投票，咁你以作參考啊，唔需要信晒，你有唔同嘅選擇啊。好啦。咁跟住落嚟，我哋開始講翻啲戲啲內容啊！咁唔中意聽古仔，唔中意穿橋嘅朋友，熄機。好啦，識咗知道先啦。好啦，咁係咪要補翻2句赤誠者先咧？咁上個禮拜話咁多朋友同我講到話，我都係點樣？我梗係有睇翻啦，係咯。我唔係第一輪睇啫，我都有睇翻。哇！真係唔係佢講咁好多位，佢可能同第二套戲 mix 濕咗啊！真係睇到係啊。尤其是佢話咩架飛機人救咗嗰個阿4仔，唔邊有個黑仔啊？嗰個咪係一路帶住女主角去行嚟行去啊，帶路嗰個即係嗰個人員咯，即係帶佢見過大佬嗰個咯，嗰個後尾幫咗佢哋啊嘛，咁咪通水俾阿4仔聽話，喂，班友唔係想載你去嗰個芝加哥嗰個城啊，其實佢想殺咗你啊，咁跟住佢咪同佢一齊打班友，咁咪即係嗰條友就唔係好打得嘅，但係咧叫做幫手咁樣，咁叫佢搞掂咗成機人啊嘛，係佢俾嗰個 pass 佢嘅，唔係黑人嚟嘅。咩黑人啫，嗱佢肯定同呢個星戰7撈斷咗啦。我點解咁似星戰7嘅？你講到我肯定佢搞錯咗啦，係咯。咁算啦，冇辦法啦。咁我啲朋友啲又唔係專業咩影評咩普通人啊，係咯，佢都唔睇科幻片嘅平時咁，算啦，係咯，咁冇計，其實都好多個位都錯咗嘅，不過算啦，我都唔記得咗咩，即係個出入喺邊度啦。因為總之我自己睇嗰陣死啦，呢個位又唔係，嗰個位又唔係咁嘅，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係啦。咁上個禮拜嗰啲
咩就算啦，大家當冇聽過啦嚇。而嗰啲咩最尾放咗毒氣咧，其實又唔係話，因為佢裏邊就冇講話佢係重過空氣嘅，不過佢表現出嚟的確好似你放乾冰咁，成日唔知佢喺個地下度咁解嘅啫。咁但係佢又係唔係真係咧？佢裏邊冇咁講嘅，呢個可能係純粹表達嚟嘅啫。咁所以我又要更正翻嘅。呢啲由我朋友睇嗰陣自己意。即係睇咗自己意認為係。係啦，我叫佢喂，你唔好自己加啲意會啊！你講俾我聽，你淨係講俾我聽，你見到乜就得㗎啦嚇，即係你唔好，即係如果你話你係你只要你講清楚俾我聽，唔係因為大佬我喺個節目講我哋講錯晒俾人聽啊。咁你意會嘅未必係啱噶嘛，你套戲冇咁講，咁你即係佢個表現出嚟向下低咁有啲食咁即係你當嗰個電影佢拍得衰啊咁樣表達，其實就好明顯唔係嘅，因為你見到嗰啲人都有咳有剩，咁即係話其實應該係充斥喺啲空氣度嘅，不過佢電影表達係咁啦，咁但係應該直接就佢驚佢如果全部啲都有顏色嘅話遮住睇唔到啊嘛，睇唔到啦，係啊，佢睇咩啫？咪橙晒咁咯，佢橙色噶嘛，咁啊睇唔到嘢咁，可能係咁啦，所以佢就表達就好似係其實好似喺度地下，但係其實應該唔係嘅，如果係佢哋唔會咳係咪？因為會咳就應其實佢充斥喺周圍嘅，咁可能地下個濃度高啲咁咯，你只可以講係咯。你當係咁啦 ，OK， 所以套戲其實佢冇咁講嘅 ，OK， 所以呢個位話佢好笑，其實就你自己加料啫，係啦，冇嘅，冇咁講嘅。咁不如算啦，我唔更正太多，因為錯晒嘅，我逐個位更正又講半個鐘，冇意思嘅，大家自己睇翻啦，係咯，咁故事冇理由又講多次，咁我再嚟補兩句，咁我睇完之後我自己講下我自己覺得點好過啦。OK， 今集咧隻成者其實咧就係科幻片翻好多嘅，因為佢今集大部分時間都好多高科技啊，以往係喺個舊城區行去嘅啫，即係嗰啲好老土啊咩，今集因為成日喺嗰個基地啊，同埋又去咗個咩天城啊咩，佢話嗰啲真係Star Wars咁啊啲飛機啊嗰樣嘢全部抄得好勁喎，即係呢個我朋友冇講錯話嗰個洗頭艇咧，即係嗰個叫做咩啊？叫做咩咧？嗰個叫做即係嗰個咩福利會局啊？嗰個局長咧，佢咁咪同佢坐嗰架嘢去嗰個委員會攞分頂嗰架，嗰個嘢真係勁似啊 Tom Cruise 嗰時嗰套叫乜嘢咧？叫做一個年份嘅咧，公元2077定咩？我唔記得咗。係啦，直情好鬼似嘅，佢又要整翻嗰個咁嘅停機坪一樣嘅，咁我覺得哇，真係抄到都幾鬼足嘅，但係佢哋都仲要着埋白衫咁，你使唔使啊？即係架機係好似個前邊似咯，後邊佢又冇咗嗰啲翼嘅嚇。咁另外咧，佢哋嗰啲平時嗰啲戰鬥嗰啲咁嘅運兵嗰啲機，哇！直離晒譜，直情係啊 Batman 咧上次即係打阿 Brain 嗰集啊，喂嗰架即蝙蝠直升機嚟嘅，直情係成個樣80%似，佢後邊又冇咗佢啲翼咯，又係中意掹走人啲翼咯。即只不過將人哋架機掹走喺後邊咁。即係個頭位你似，跟住加個倉後邊冇咗啲翼咁嘛。嘅前面。咁佢又係一個咁嘅，好似好 stealth 咁嘅機艙，跟住下邊有兩嚿嘢，咁咪一樣咯，直情好似嗰架機咁。不過佢後邊冇咗翼之後咧，佢搞笑就係咧，佢降落嗰時係點咧？佢後邊有兩隻腳咁嘅嘢伸出嚟，咁好似隻狗趴咗地下咁嘅喎。好好笑嘅喎。但係佢其實唔喐得㗎，即係佢唔係真係一隻四腳行動嘅，佢似咋。咁你有冇搞錯？呢套嘢啲機設抄人抄得咁勁嘅，我即係如果以西片嚟講，其實咁樣唔得㗎啦。係啊，你唔覺得佢個機就係抄㗎？係啊，咁即係拎咗嚟改咁啊，全部都係。即係佢個程度咪去到，即係我哋平時鬧嗰啲，即係美國片，我哋從來未見過咁離譜㗎咯，總之。係啊，攞人部機嚟改咁咯，我感覺係咁咯。係啊，好唔得，好唔原創㗎，係啊。咁 anyway 啦，咁大家自己睇下覺得點啦。咁我覺得如果你當科幻片睇，今集反而科幻啲，咁啊真嘅，冇咁悶嘅，唔係好悶嘅，反而唔係好悶嘅今集即係就算佢哋好多講嘢都好，因為你周圍啲景嗰啲嘢係好科幻啊嘛。個女主角咪表現再咁抌咧？因為今集佢又冇講佢需要好多體力，所以就又睇唔到。睇唔到，即係冇好似之前咁係要佢打到好抌㗎。用咗嗰啲科技啊，咁原來佢係有浮油炮啊嘛。佢啲兵有浮油炮啊，啲士兵啊。咁佢哋着起咗嗰件嘢就用得㗎啦，就戴個頭箍咁就可以指手畫腳咁指揮嗰啲飛上嗰啲好似飛碟仔咁嘅浮油炮。啲浮真係浮油炮嚟喎，嗰隻碟直接係可以射人㗎喎。係咪浮油炮啊？你話？咪直頭係啊，人用啊，不過佢又可以攞嚟做盾㗎喎，哇！直情即係個概念根本就高達啦，都好明顯啦，係嘛？或者佢可能睇咗阿劉若飛嘅咩話咩？無情啊！四大名捕，四大名捕都得，可能佢唔係揸高達，係揸。我幫佢冇盾嘅，邊有啊？黎飛嗰套節目可以做力場做成咁，肯定係高達啦，係咯。
係啊，係咯，浮游炮整埋力場呢啲好明顯嘅大佬，佢可能仲似 Unicorn 添啊，唔係話講緊舊嗰啲嘢係咁。係啊 Unicorn 係啊 anyway 啦，即係就係咁啦，即係好多嘢都全部都抄嘢嘅咁樣，係啦，所以表現出嚟就唔係即係套嘢睇下當娛樂 OK，但係佢啲嘢好唔 original 嘅咯，係咯，係咯，哇咁同埋佢爬牆嗰度咧，唔止有埲牆似進擊的巨人，佢爬牆嗰下直情又係咁射條飛嘅鋼索上咧。咁你就咁飛條鋼索出去都唔企，咁好多戲都有。喂，佢竟然爬下咧，有追兵嚟咧，佢又攞去揈落去下邊同人打喎。喂，咁你拉條鋼索仲可以揈咁嘛？咁直情係進擊啲巨人啦，大佬。啲畫面套戲都有啲咁。咪係咯，你咁樣咁，但係 anyway 啦，你即係純睇娛樂，純 Q 喺 time OK 啦 OK。你咪 appreciate 我唔會㗎啦 ，anyway 我都唔中意呢個系列嘅自己 OK。咁你仲今集仲係今日科幻啲，咁但係啲嘢又好。即係好抄嘅，啲影子太勁咁啊！全部啲套戲最近期有嗰啲全部擺晒去。係啊，咁 anyway 啦，即係你當娛樂片睇下無妨啦，OK，唔好太要求高啊，OK。咁啊補完啦話算啦話係啦，驚唔夠時間講第二啲啊，因為呢個其實都倒飛嘅啫。上個禮拜講錯晒啊嘛，OK，哇咁講又講咗10分鐘，係唔好啦，冇時間啦，好啦，咁快講今個禮拜真係要講啦，咁就 Zootopia 我上禮拜提起啊，其實我哋實真係冇講過嘅。就上個禮拜反而講咗嗰個學生自殺同呢個咩老鼠烏托邦實驗多啲啊嘛。係。咁都講翻套戲啊，可以咧咁樣，咁套戲因為個戲名咧就係呢個 Zootopia，即係佢將個 Utopia 嗰個字前面加咗個 Zoo 咁啊，冇咗個 U 咁啦，咁啊即係一個動物嘅烏托邦啊，所以點解我會講起呢個老鼠烏托邦實驗咧？咁有咁嘅原因，就套戲就唔係講老鼠實驗嘅。套戲就講咗你假設咧，即係地球就冇咗人類呢種生物之後咧，就所有嘅哺乳類都進化啦。咁啊你又當佢似擬人法多啲，佢咪真係進化我唔知。咁但係你當係啦，因為呢套戲本身佢就比起平時擬人化嘅動畫咧就科學好多嘅，相對已經咁最少咧佢係唔會 cross breeding 啦，即係佢冇辦法唔同物種混種嘅，佢嗰啲物種都係自己嗰族生翻自己嗰族啦，咁唔會冇得話 mix 嘅咁樣，唔會生啲幾頭怪啊咩冇嘅唔得嘅。咁同埋咧佢如果你話混種，而我感覺上係史力加咯。史力加有混種啊？咁得人驚。唔係史力加度咪嗰隻驢咪同嗰隻火龍生咗啲火龍係有驢嘅咁嘅樣啊嘛。咁好恐怖啊！係啊。咁你講種族融合都唔使講到呢個程度嘅，咁啊生怪獸啊，我哋咁講係，咁啊冇嘅，佢真係冇嘅，即係好似兔仔個女主角咁佢成家都係兔仔嚟嘅，咁同埋佢最得意就係咧，佢好多兄弟姊妹，即係多到好多嘅，即係真係好似現實啲兔仔咁生好多嘅，係成竇係啊，咁好多喎，唔止10隻嘅，咁變咗佢呢啲有幾相對真實嘅，即係比起以往嘅擬人化卡通，咁同埋有一樣最擬人化卡通以前唔會就係咧，嗰啲 size 啊，動物啲 size。以前咧，咁佢哋啲大動物、細動物都會有大有細，咁你睇下功夫熊貓都有大有細啲動物，咁但係佢大細分別唔會去到咧，即係咁犀利嘅。呢套嘢入邊咧，佢啲大細分別嘅幾乎係好接近翻原本動物嗰個比例嘅個分別嘅，即係話咧大型動物咧同嗰啲中型啦，咁如果你狐狸同兔仔，其實我哋平時已經叫小型啊嘛，因為原來佢有更小型啊，就係老鼠嗰啲啊，咁所以佢哋就當佢哋叫中型，因為咧佢哋平時坐啲火車嗰啲咧，佢咧就好似3層咁，但係其實佢唔係真係3層，佢只話咧，因為你知火車你都行幾級樓梯先去到你嗰度，即係其實有幾級樓梯高咗噶嘛，即係火車啊，我唔係地鐵啦，唔係地鐵，即係你由地面咁下邊其實原本人擺行李噶嘛，你平時睇嗰啲長途火車，佢咧就將嗰下邊咧就再分2層。就上面嗰層咧，大嗰層咧就俾啲大動物上嘅，中層嗰度咧就俾佢哋嗰啲中型動物，即係狐狸啊、兔仔，咁因為都已經細好多啊嘛，比起啲大笨象、獅老虎係咪先？咁跟住佢下邊有啲再細啲嘅，淨細到好似差唔多冇咁細嘅，就咁俾啲老鼠啊，俾嗰啲上嘅，咁佢就咁樣3層法嘅，咁啊一開門就3層開門就有啲唔同嘅乘客走落車，咁啊幾得意，咁同埋喺佢中間出現過一個，即係佢女主角嘅嗰隻兔仔咧。就即係女警嚟噶嘛，女警兔仔咧就走過去嗰個老鼠個城市啊，老鼠城市咧佢竟然咧，咁佢好似哥斯拉咁巨型嘅喎，相對佢哋。係，佢可以捉賊嘅話佢。係啊，咁變咗你見到佢，你話即係啲樓爭啲俾你拱冧咗，咁啲樓當然因為得幾層，咁就見到佢好似哇，佢好似巨人咁咯，啲老鼠就好細隻咁咯，咁但係原來你咁嗰隻即係就話正狐狸同嗰隻兔仔咪好巨型咯，係啊，對老鼠嚟講啊嘛，咁你原來佢哋對翻嗰啲大型動物咧。佢平時可以
俾佢哋沖到廁所嘅喎。嗯。即係我講個女主角啊，即係隻兔仔啊。咁啊，平時佢去廁所成日唔小心跌咗個廁所，好笑喎。啊，咁後尾有一度就真係用翻呢樣嘢㗎，就同隻狐狸話：我諗到辦法點樣離開，即係佢度俾人困住咗，點離開就沖佢兩個廁所自己。係即係可以沖到個廁所咁誇張嘅，即係佢個大細比例係啦。咁啊最得意咧就係嗰個教父啊，入邊隻教父咧其實就係隻老鼠嚟嘅，咁但係佢嘅頭馬竟然係隻北極熊嚟喎。咁啊北極熊即係將隻老鼠擺喺手嗰陣，淨好似超級機械人咁啊。嗯。個比例係啊。係。咁當然嗰隻北極熊真係好巨型啦，比起其他啲巨型動物佢都係算巨型嘅，即係佢好打嘅真係。咁變咗你睇嗰陣咧以往又好似未試過睇一套。講動物擬人化動物佢又去到玩翻啲比例係會比較接近翻即係現實啊，又或者佢會咁樣比較現實啲嘅，佢嗰啲即係群族之間嗰個關係啊咁樣。咁狐狸同兔仔咧就其實好似係一個宿敵咁嘅，即係佢哋嗰個，即係佢哋永遠都唔相信狐狸喎，兔仔族。佢覺得狐狸一定係壞人嚟嘅，咁所以佢細個咧成日同一隻肥狐狸咧就過唔去嘅。成日蝦佢哋嘅嗰隻肥狐狸，即係狐狸係肥喎，唔知點解好笑喎。狐狸瘦啊嘛，應該感覺。狐狸正常瘦啊。係因為佢而家呢個係一個已經變咗先進社會啊嘛，連啲老虎啊咩佢都係肥仔啊，咁變咗好 Q 喎，好似隻貓咁嘅喎，係啊，真係好得意嘅喎。咁佢警局有一個肥老虎，好似肥貓咁啊，你唔覺得佢老虎嚟嘅？其實佢係老虎嚟嘅。咁當然佢好大隻嘅，如果係貓就唔會咁大隻啦。咁你係即係佢樣似貓多啲咯。係啊。咁所以其實呢套嘢咧就某程度上咧就比較科幻化嘅，即係唔係一般嗰種動物卡通啊。所以點解我會覺得呢套幾好睇喎咁？因為佢嗰個城市咧亦都係好得意嘅，即係佢你話佢咪未來，佢有少少，但係咧佢又唔係嘅，跟住佢又有啲好似啲復古未來咁嘅，即係你當蝙蝠俠咁樣係即係好古怪。佢有啲唔同嘅區喎，春夏秋冬又有嘅喎，唔知點解過咗個山就突然間嗰度係冬天落雪嘅，即係好。佢要俾嗰啲動物住啊嘛，因為好似話。係啊。咁所以其實佢嗰度應該嗰啲科技都唔低嘅，其實係咯，要整我咁嘅成嘅唔低。未來咁嘅少少係啊，咁但係佢哋平時兔仔鄉下度出城，鄉下就好正常嘅，好老土嘅啫。好似美國鄉下咁種紅蘿蔔嘅佢屋企，咁亦都有 make sense 啫，佢係兔仔嚟，即係呢啲嘢係食得翻晒嘅，同嗰個即係同嗰個現實好多嘢都係啦。咁又咪最得意咧，就係佢玩查案嗰啲咧，咁又走咗去初以為破咗件案嗰下咧，又走咗去個神秘嘅基地嘅嗰啲，咁其實你有啲睇蝙蝠俠嗰啲咁嘅 feel 嘅喎。有啲人講話係咩 CSI 嗰啲咁咯。唔係佢有，但係 CSI 唔係科幻到咁噶嘛，你唔會有啲科幻嘅。有啲系列就係科幻啲，有啲冇啊。佢唔至於有啲睇你好睇蝙蝠俠咁有啲設施韞住啲人，佢唔係普通一個監牢咁，就好先進嘅喎。即係個好厚嘅玻璃咁你打唔開喎，即係又要即係總之係科幻片嗰隻 feel 嚟嘅，總之係。咁又有啲奇怪嘅，即係有啲用具啊咁樣喎。咁成日睇嗰陣其實真係都幾好睇㗎，真係幾好睇嘅。咁佢當然佢呢套就主要就係講話到底種族之間雖然表面上就融和啊和諧啊，咁但係原來咧心底裏咧大家係唔信任啊，即係佢就係想講呢樣嘢。係。咁所以咧有人咧想引發呢樣嘢出嚟啊。咁初就以為係阿獅子啦，係咯。咁但係原來唔係，原來獅子點解要暗啞底混起晒呢啲出咗事嘅市民咧？咁原來佢就唔想呢個事爆出嚟，就令到即係全城恐慌啊！原來佢想揞住呢件事，佢就冇辦法解決呢件事，但係佢就想揞住呢件事，即係佢其實都唔係壞人嚟嘅。係，使唔使講一講個故仔啊？咁大佬，咪講緊咯而家。咪但係開頭最初我冇講，一講已經講話有人有事啊。咪個兔仔。細個咪立志要做女警啊嘛，咁考入學堂啊咁咯，咁佢又好唔信狐狸，咁所以佢個身成日馱住一支狐狸噴霧嘅嚇，咁咪咁，但係佢竟然咧後尾就輾轉之後就認識咗呢一隻即係古惑仔狐狸啦，即係阿黃子華配音啦係嗰隻兔仔好似係阿容祖兒嘅嚇。係啊。咁本來就應該水溝油，但係因為兩個就竟然合作起上嚟就破咗呢件咁嘅案件啦。咁初初仲以為自己好叻啦，呢隻兔仔女警係咪破大案啊，咁啊仲唔威威咁啊，真係威威喎！後尾仲甚至乎想叫佢做即係警察嘅一個點講做咩嗰啲叫咩咧代言人噶嘛，即係佢嗰個做嗰啲樣落去警民關係喎，樣落去 promote 個形象大使啊。係啦。咁但係咧，自從呢一件事出嚟之後咧，就竟然咧就真係開始唔和諧啦。個社會係出現咧，啲人好怕嗰啲，即係以前嗰啲叫 predator 嘅動物，即係獅老虎啊嗰啲啦。即係其實狐狸都算係喎，雖然狐狸係一個即係肉食同埋即係係啊，
我啲哺乳類同埋啲食草嗰啲兩方啊，即係總之佢 predator 啦，佢 predator 嗰啲佢哋就好怕，咁所以平時你見到啲老虎搭地鐵咁隔離可能另外第二度我唔記得嗰兩隻咩唔記得，所以佢影一影即係抱一個仔唔想坐佢隔離咁咧，即係成日驚話會唔會突然間發，即係啲歧視嗰啲出嚟。係啦，冇錯啦，咁佢哋嗰啲咁 predator 咪出嚟示威咯，話俾人歧視咯，咁跟住嗰隻有一隻係羚羊嚟嘅。嗰隻就其實嗰度個女明星嚟喎，成日唱歌，如果佢一個林明明咁喎，咁我就話：唉，我哋個城市已經同以前唔同啦，可唔可以俾翻以前嘅 Zootopia 我？咁我兔仔女就開始就即係反省，就覺得自己真係做錯咗啊！即係以為好叻啊，即係咁衝啊，咁原來唔啱嘅咁樣，佢都冇顧及到，即係原來破一件案，但係令到成個城市差唔多分化分裂，咁好嚴重嘅搞到嚇。咁叫佢就唔做啊！咁同埋連狐狸都同佢反咗面，因為個狐狸都覺得咧，咁你即係話我都係有問題啦。即係佢其實咩問題咧？就話嗰啲動物啊開始有啲 predator 嘅動物開始發狂，變翻做動物啊！即係除晒啲衫咁喺翻地喺度爬，正正見到人哇咁變翻做野獸，即係變咗翻野獸，即係咩本能覺醒㗎嘛？本能覺醒係啊！但係佢24小時本能覺醒嘛，對大細係唔係打嗰下啊嘛？即係超獸機神啊！咁啊變翻晒嗰啲咁就死啦！你真係你唔韞住佢都唔得㗎喎！咁佢淨係野獸，即係癲咗咁啊變咗！即係如果你當係人咪真係癲咗，梗係要韞死佢啦！佢周圍咬人㗎喎，大佬，佢唔係喪屍都咬人㗎喎，咁佢點可以唔韞起咧？其實獅子反而係冇錯㗎喎，佢係覺得其實獅子即係佢可能做得比較就好似極權啲，但係其實即係咁呢件事咁咯。係啦，但係其實獅子都係出於好意嘅，咁但係獅子俾人拉咗啦嘛，即係佢都係市長嚟嘅，我唔知有冇記錯。佢好笑個名叫 Lionheart 嘅，跟住佢啲動物啲名係有啲同翻佢哋自己嗰個種族有啲意思嘅，好得意嘅。咁狐狸又反咗面啦，話你其實你都唔信我嘅，一路都又話 friend，你睇下你咧，到而家都仲係駝住嗰支狐狸噴霧啊，係嘛？即係你信我，你點會駝住啲狐狸噴霧啊？係嘛？咁佢就反咗面，咁佢算啦，咁以行生，我都係唔做，佢係唔做啊！即係人哋 promote 佢話做個代言嘅，佢就話我 quit 啦，我唔做，我自己破壞咗呢個咁好嘅城市嚇。即係佢其實好嚮往去呢度做警察啊嘛。我嚟咗之後搞成咁，咁結果就翻鄉下耕田，咁就翻耕田咧就見翻嗰時以前細個蝦佢嗰隻肥狐狸，而家都好肥嘅喎。真係變咗肥仔啊！肥仔咁啊煮嘢食，咁原來而家佢又變好人嘅喎，成日去屋企人好 friend 喎，整嘢食俾佢。佢話：哎呀，真係對唔住啊，細個佢話咁耐你細個啫咁。跟住佢哋後尾咧就竟然發現個真相咧，就係原來因為啲花，即係啲紫色嘅花咧，佢就發覺原來連佢家族咧，佢嗰個佢冇做，佢講話嗰啲即係佢唔知有啲咩親戚啊咁，好多親戚㗎嘛，你知嗰啲兔仔好多人。佢話都好似聞到嗰啲花咧就出咗事啊，話佢哋都開始有啲即係失咗常性。咁我就發覺原來唔係即係嗰啲 predator 唔關 predator 事嘅，即係原來任何人啊任何嘢聞咗嗰啲花都會發狂，跟住係啲花嘅問題嚟嘅原來。係，所以聞咗之後都係變咗。因為啲花本能覺醒又變翻動物㗎。冇錯啦，即係任何動物都會嘅，佢又唔好賴話係啲即係 predator 啦。咁點解一路都仲係得嗰啲 predator 會有事，同埋佢點解會聞過嗰啲花咧咁？原來咧，後尾佢再翻去就再同阿狐狸和解啦，咁又和解到嘅，實係啊，初就好似唔騷佢咁啊，和解到啊，再去調查之後咧，發覺原來獅子身邊咧有一隻綿羊嘅4眼女人綿羊啊，即係好好人嘅喎，平時成日幫住個女主角咁嘅喎，原來咧佢哋後邊成班嗰啲羊咩啊，就係一個惡黨羊咩，傳統其實係一個組織嚟嘅，組織羊咩黨，咁啊羊咩黨原來就用嗰啲咁樣嘅花咧就製咗一啲子彈，咁佢子彈都係一粒膠珠咁嘅，咁好似粒丸咁嘅嘢嚟嘅，咁啊紫色嘅，咁啊射中啲人就會發狂㗎，咁原來佢係專登揾啲 slapper 咧，專登射嗰啲目標物，佢係揀啲 predator，佢就專登就想製造而家呢個現象嘅，因為恐慌啊，就係冇錯啊，呢個就唔知佢目的係咩啦，係啊，即係咪分化翻咯佢哋，可能佢想個城市冇嗰啲，即係佢唔中意嗰啲，係咯，即係佢歧視嗰啲，係啊冇錯啊，咁又想其他人都覺得佢哋有問題啊嘛。係咯，即係佢自己想做市長啦，或者你咁諗啦，係啊，即係都有目的啦，有目的啊，梗係利益啦。哇，原來一路覺得全個即係動物系裏面最純良嗰個先係最壞嗰個人嚟嘅。咁到咗後尾咧就喺度追到去博物館咧，因為佢搶咗嗰支槍啊，就係即係嗰啲射呢啲彈嘅槍，咁啊俾佢搶翻啦，咁啊跟住拱咗呢個狐狸同兔仔落去嗰個，即係一個你知嗰啲博物館有時嗰啲模擬翻一啲山窿嗰啲咁嘅樣，佢拱咗落去嗰個坑度咧，爬唔到上嚟。跟住佢仲揾啲槍射咗個狐狸喎，
咁啊等個狐狸咧就諗住狐狸變翻做一隻即係古代狐狸，即係現實嗰啲狐狸，佢一定會現實變翻啲正常狐狸係會食兔仔嗰啲啊。係啦，咁啊你想拉我，你唔俾個狐狸食咗先算啦。咁佢兩個就喺度追逐之下就跟住佢就喺路嗰個女人就爆晒佢嗰啲陰謀啦，因為佢就死啦嘛。因為我唔知點解會咁噶啦，係啲卡通片。唔係多數，唔係啲劇情都係咁噶，佢當搞掂條咪係咯，爆出嚟咯會。係啊，其實佢奸嘅，點解講晒所有出嚟之後，突然間佢哋停咗，咦做咩你唔咬嘅咁？原來狐狸做戲同佢。咁你咪整個局啊？唔係中咗我一槍，瀨咗嘢咁啊！我話你自己打開嚟睇下，佢係 blueberry 嚟嘅，原來裏邊嗰啲係換咗啲蛋啊！佢頭先已經唔知幾時咧，就換咗啲蛋，入咗啲 blueberry，佢仲舐啊！哇，仲好好味添啊！咁樣好笑喎。跟住話你啲嘢已經俾我錄低晒啦，咁樣咁跟住咪俾抄周咗，咪咁啦。咁啊，最後尾就狐狸都順利啊！即係原來狐狸本來都好想做警察嘅，咁佢後尾就終於俾佢做警察啦。咁啊，結果就同咗呢個兔仔女就拍檔啦嚇，咁有冇後尾變成生啲混種狐狸啲兔仔出嚟？我唔知啦。根據呢個故事應該唔得嘅，咁你咪當兩個咪好似即係拍檔咁咯。咁後尾咪揸住架嗰個警車好勁，好似裝甲車咁樣。係開頭明揸好細架啦，嗰啲佢揸個係好大架，即係佢哋叮咁大個，大架車好巨型，個轆好大嘅係咯。咁anyway 咁啊冇啊，真係好得意咁啊，結果搞掂晒所有嘢。咁呢套戲咧就幾即係其實可以講，即係都係細路仔有細路仔睇覺得得意嘅地方啦。大人睇哇，有好多社會嘅問題啊，可以去諗嘅。即係啲偏見啊，同埋啲係好犀利，啲歧視嗰啲咁嘅嘢啊。呢度就係社會問題探討啊，成有係啊，種族問題探討啊咁樣啊。咁變咗就即係真係細路仔就當睇下卡通，大人其實 drop 落咧有另一陣意義，又做到呢樣嘢。咁啊，當然中間亦都穿插咗好多迪士尼嘅其他人物嘅，即係叫做戲仿啊，好多嘅嚇。有啲某啲角色係着翻啊，即係咩冰雪奇緣嗰啲衫啊咁。跟住佢有好笑，有個賣老番嘅喺度，賣老番嗰啲碟全部係嗰啲佢哋呢個動物版本嘅嗰啲咩 Big Hero 6啊，咁嘅嘢。係講翻佢自己班底之前做過嗰啲嘢。好笑喎，但係啲樣變晒動物嘅喎。係。有啲老番嘅迪士尼。係好笑啊！咁其實啊真係 OK 嘅呢套嘢係咁。如果你中意科幻嘅朋友呢度都會覺得好睇嘅，因為佢都幾多，即係佢都有幾多啲科幻嘅元素，亦都擺咗入去係啊。咁所以呢套就我係好推薦啦。咁其實根本喺全世界而家呢套嘢個票房啊都可以贏到其他大片，咁啊唯獨香港就未得係啦。咁香港甚至好多人都話唔知佢咩嚟嘅咁樣。係啊，同埋香港竟然係最遲上嗰個，最後上映嘅地區，咁所以都幾收家，因為原來連台灣、連中國內地啊都即係好似話同步上咗，係咪啊？台灣好似早咗成個禮拜，跟住中國係同美國同步上咯。即係台灣就唔係同步早過美國上添，啊，真係肉酸啊！咁日本咧，日本會唔會反而未做啊？日本可能未啦，我呢個就因為佢冇講，我睇唔到喺呢度。啱，但係總言之，香港係算遲啊，即係日本人哋做晒咯，本身已經。慣性就好多大片咧，佢都係唔係同步嘅，呢個日本特殊情況啦。咁但係香港平時唔係扮晒嘢係嘛？啲戲都要早過美國咁嘅咩？啊，點解呢咪做咧？啲 Marvel 嗰啲超人咪早過美國？係啊，咁我相信佢有可能有少少想食翻復活節檔期呢個嘅，咁啊主要原因。咁但係 anyway，咁我唔理佢啦，時間就算啦。咁但係。到底香港觀眾接唔接受呢一套卡通片？有冇呢套卡片喺香港又可唔可以啊？即係好似喺其他地區咁成為票房冠軍咧？咁我係有啲懷疑嘅。應該唔得啦，因為下禮拜又有超人，今個禮拜都贏唔到，輸咗俾熊貓啊。係啦，今個禮拜都輸俾熊貓。雖然場次上的個熊貓比佢多，因為佢其實未正式上。咁但係睇落咧，似乎喺香港呢套戲又未至於好似其他地區咁，即係即係啲人咁中意咯，係咯。唔係，因為香港其實好睇食唔食嘅，其實真係。都係嘅嚇，名氣。佢唔會只睇下套戲緊講乜話得唔得咁啦，佢睇下，即係佢唔會理套戲講咩，將於我食唔食嗰樣嘢。係，同埋咪馬仔咪講話，即係香港睇呢啲卡通嘅人，全部都係差唔多全數都係即係大人係大細路啊嘛，即係外國咧就大人自己都可能佢有興趣啊嘛。係，即係本身其他地方可能有。即係啲人都會睇呢啲迪士尼咁，都會睇咁大人，但係香港我諗90%到啊，坐底起碼。剩翻嗰時可能都拍拖檔啫。
係咯，咁你可能拍拖話睇到卡通片都 OK 咁樣。係啦。如果你話你無端端咁就去睇咧，香港近乎冇嘅。係咯，即係冇乜人好少啊。自己或者一班純粹朋友，喂話呢套聽講話美國票房好好喎，不如去睇。我諗好多朋友都可能話唔係買睇卡通咁啊，可能佢寧願睇第二啲啦。已經好多都講咗話，啲人其實係卡通使乜去戲院睇咁啊。係啊，甚至乎有人咁講啊。咁呢套卡通片，我覺得又真係值得嘅，係啊。咁啦。係，因為佢都我睇咗啲評語，台灣邊佢睇或者咩都係講話，即係如果要迪士尼講呢套係。即係點講咧？佢講嗰樣嘢比較即係好探討得好深啊，算係啊，同埋成人啲咯。係啊，冇錯。即係冇之前嗰啲咁即係好表面就賴過算，咁佢呢度講得多啊。唔係就提起個問題，跟住水過鴨背，佢真係直情同你講呢個社會問題嘅。係啊，即係佢用個包裝，用啲動物咁樣，跟住佢又講個兔仔個濾鏡嗰啲勵志咧，即係走去夢想嗰啲咁啊，俾啲細路仔睇咁搞笑啊，啲動物就咁樣。跟住佢但係呢個後邊呢個背景，佢啲人嗰啲嘢咪深入講咗好多，因為個古仔本身係講呢啲好多。真係深入嘅，講個社會問題佢深入講嘅，唔係講下嘅，係啊。係咯，直情咁啊，本身係有啲評語就好高咁，但係好似香港嗰啲全，因為正常啲人都唔會走去上網自己查緊呢套嘢乜乜乜，咁佢真係齋睇個廣告咪，啲動物好得意咯咁啊。咁如果你呢套啲動物係會掟下磚啊，咁佢哋又會好啲嘅。係，如果佢見到個暴動嗰啲畫面咁咪得，咁佢宣傳嗰度都會講埋咩啊？即係兔仔地啊，去鎮壓係嘛，跟住有人吉魚蛋咁，如果你咁就可能會好啲嘅。係，佢最緊要佢宣傳嗰時用我啲嚟宣傳咯。係嘛？即係好似圖書館戰爭用呢個，即係用咗呢個即係書局事件啊。乜都冇用過，但係呢套嗱好似唔 work 喎，好似呢套唔得喎。呢套唔得，呢套應該用旺角事件嚟包裝係嘛？係嘛？個話頭應該開頭先 key 翻啲旺角嘅事件嗰啲新聞片段先，跟住先再播呢個話頭，咁啲人可能有啲嘢喎，咁係嘛？係啊。係咯。即係另一套10年喎，10年嘅動畫版，我覺得係嘛？係咯，動物世界都會出現旺角事件喎，咁你咁 sell 可能好啲啊？咪即係最近啲都係咁啊！咁你本身啲動物佢見到啲人咪話好得意咯，咁但係你功夫熊貓已經第3集啦嘛。係啊，其實嗰套反而多人睇啊，真係冇辦法啊，真係。因為你第3集你啲即係如果你細路嗰啲，你見到平時知道即係睇過咁啲細路會叫啊，我又睇呢套啊嘛。因為係個 character 行先啊嘛。係啊。呢套嗰啲你都唔識啦，同埋最弊今次咧啲玩具冇話即係太過即係出得好靚或者好多都唔覺㗎呢度咁嘅係好少啊！我見到響化州城嗰度佢響個角落頭咁樣，跟住我見到熊貓係即係擺得多即係大過去咯，即係佢有擺嘅，但係我感覺上冇乜人會留意到佢有響度咯，即係佢都係黐埋熊貓一齊嘅。我見到冇乜做 marketing 㗎呢套戲。做嘅係啊，冇啊，係啊，佢啲膠公仔，佢布公仔冇乜嘅，其實得2隻嘢我見到。其實佢可能佢都冇諗過呢套戲會咁成功㗎，係啊。係啊，我同上次嗰個咩 Big Hero 爭好遠啊啲玩具。嗰套反而多係嘛？嗰套佢反而又着甲啊，又公仔又發聲嗰啲好鬼死多出咗。今次呢套其實可能佢原本都諗住求其上下畫嘅，點知咁得喎咁樣係咯。唔係，可能個唔同啊！上次機械人諗住啲細路仔中意，咪出好多款咯。咁啊係，今次呢套其實就唔係好算太過 character 向嘅，係咯。你都係啲動物角色，跟住着咗啲衫咁嘅，佢唔會講點樣 sell 法啫。又冇打喎，佢即係唔係話有射光咁樣，好似俾啲細路仔咁見到咁樣，好特別咯。查案啫，係咯。係咯。唔係嗰種動作式嘅戰鬥嚟嘅，係咯。係咯，就唔同啦。咁所以玩具又唔係好多咁。我覺得係即係呢方面咁，咪吹谷唔到咯。你上次 Big Hero 6嗰啲，佢有一隻肥嘢咁吹谷出嚟咁，係咁有着甲啊啲咁，咪啲細路仔留意，咪會話要睇咯。即係其實而家你推一套戲就唔係淨係電視賣廣告定巴士賣廣告，你係要好多全部周圍嘅產品都係你嗰隻嘢，好似鋪天蓋地咁，你行到邊都見到佢，要咁樣嚟先叫做有 marketing 噶嘛。因為而家啲人其實係都講咗香港啦，特別你本身係即係要懟到埋嚟，佢睇到佢先會咩，佢自己唔會走去抄噶嘛。即係你要自己建立一個產品產業鏈咯，一開始已經係啦，即係佢去到邊都見到你咁，佢咪會呢隻嘢咁樣知咯。即係佢唔係咯。之前嘅星戰7咪做得好盡咯呢樣嘢。佢就懟到冚晒所有啲嘢都有啊。
勁過 Marvel 啊，大佬。啊咁唔太講呢啲，因為我要爭取時間。咁要講落去咁啊，其實呢個上個禮拜有講過呢個行為淪喪啦，呢個 behavioral 性啦，同埋呢個社會崩壞嘅。咁啊，其實就上個禮拜我哋提過少少，就係話60年代做過一個用老鼠做嘅實驗啦。咁啊，擺咗啲老鼠落去一個哇好正嘅環境，咁裏邊就得嗰幾隻老鼠嘅啫，好大嘅地方，得幾隻老鼠，咁啊無限食物，無限食水。哇！簡直對老鼠嚟講咧，真係烏托邦嘅天堂咁啊！真係嘅，初初真係。咁但係咧，佢就哇咁當然繁殖得好快啦，咁正嘅地方係咪？咁結果就係，但係佢話大概繁殖到去唔知咪3000隻咁上，好似係咁，唔知有冇記錯。佢就開始咧，突然間嗰個老鼠人口啦，你當用人口呢個字 population 啊，英文就一樣，但係我人口就好似唔啱擺落老鼠，但係當翻人口先。佢老鼠人口咧，突然間開始直線即係停止喎，佢初頭就停止，點會停止嘅咧？你係唔係都會生下嘅？最多佢唔係淨停咗啊？點解咧？咁你又發覺咧，原來嗰啲老鼠咧已經多到咧老鼠搭老鼠啊，嗰度已經嚇，咁就話佢哋咧都開始停止會去正常咁去交配或者甚至乎乜嘢嘅，即係佢即係佢話出現嗰啲食玩瞓老鼠咧，呢個已經係佢最好嘅情況。佢後尾咧就開始啲老鼠黐線，開始發狂啊，好多好古怪嘅行為啊，即係開始搞基啦。我話老鼠都搞基喎，因為佢哋已經唔需要即係再去繁殖咧，因為已經太多啦嘛，喺佢嗰個群族。咁亦都開始出現啊，有一啲嘅老鼠乸同啲老鼠公爭地盤。咁啊呢樣嘢咧係喺正常嘅情況係唔會發生嘅。因為可能係咪老鼠都係父系社會啊，屬於即係其實好大部分嘅動物都係父系社會啊，即係可能昆蟲先會係比較係會冇係。如果有女王嗰啲係母系社會啊。係咯，咁啊昆蟲會多啲咯，即係如果你用啲生物嚟講，咁啊好多啲哺乳類動物都應該係父系為主啊，咁佢即係佢天生係噶嘛，係個天性嚟嘅。咁你突然間啲老鼠乸都會走出嚟同啲老鼠公爭地盤咧，佢非常之唔自然嘅。咁所以仲要發生好多嘢嘅，即係總之又無端端就互相咬大家，佢又冇需要嘅。你話以前為咗爭食為咩明咧？冇大把嘢食都咬大家，點解要咬大家？你見啲老鼠尾啊爛晒喎，點解會咁嘅咧？即係佢哋就有個詞語出嚟就叫行為淪喪啊！咁而呢樣嘢咧，佢哋當時因為呢個實驗係想證明咧人口擠迫係會帶嚟問題。不過我自己個睇法咧就係話咧唔會咁單一嘅，即係其實你當係社會問題啊嘛，老鼠社會嘅社會問題啊嘛，社會問題又何來會因為一個原因咧？我就相信咧唔止係因為擠迫，應該咧係關乎於佢哋已經係唔需要為咗生存而去做任何嘢啊。所以佢哋已經係會做一啲違反咗自己即係原先設定係為生存而有嘅一啲嘅行為啊，佢哋開始做第啲嘢。咁呢樣嘢但係咁人類就一早即係其實呢個實驗當然做係想反映人類社會會唔會都有呢個問題啦，唔會真係擠迫咁啊，唔係想對老鼠嘅，不過用老鼠嚟做實驗啫。係啦，咁對於人類又如何咧？咁人類其實已經離開咗呢一個嘅唔使即係起碼人類唔係好似喺野外生活咁樣，咁一早已經有地方住有嘢食㗎，即係你多錢唔多錢都好，咁你窮極都未至於冇嘢食啩，食差啲啫，係咯。正常喺城市住唔會餓死啊，唔會餓死㗎，除非你嗰個飢荒咁嗰啲另計啊，就啲正常喂未至於會餓死。咁即係喺人類社會唔係一早已經出現呢種所謂嘅即係叫做烏托邦，唔係，原來人嘅需求係摸定食同瞓嘅，即係佢其實係要有精神上嘅嘢，咁原來精神上嘅嘢我哋一路都仲係要去揾啊嘛。我之前上一集咪講過咯，話以前我哋睇下戲睇下咩睇下電視劇，你都要擔定凳仔夠鐘睇，而家唔使㗎，上網啊。唔係你都要付出或者要係啊，付先可以換到啊！你本身你想呢樣嘢，聽隻歌咁都要俾錢買啊，大佬。係啊，你唔係或者走去候住啲電台播咁就係錄啦。即係你唔係錢，你都要有啲。係啦，要做啲嘢係啦，等電台播，錄低佢啊，咁都要做啲。而家唔係乜都唔使，因為就進入咗後。有部機咁撳一撳啊，有啊。因為我哋人類進入咗後稀缺時代啊，尤其是呢個資訊嘅後稀缺。咁所以咧，係咪到人類都開始進入呢種咁嘅，即係叫做呢種唔缺啦，後稀缺其實即係唔缺咁解啊嚇。精神上都開始係咁啊，咁咪即係滿足埋人類個層次就係精神。咁人類咪好似老鼠咁咯？出現呢個情況咯，咁因為咪好多社會問題出現啦，係啦，好多即係當然同性戀情況亦都係而家係嚴重好多啦嚇。點講咧？即係雖然你呢個我唔係 against 同性戀嘅族群啦，咁佢哋話佢哋係天生嘅，佢哋話佢哋係個麥即係個腦嘅構造係咁嘅，咁我唔排除有部分人係，但係而家似乎呢樣嘢係
係一個潮流啊。嗯。即係我知道好多嘅香港嘅走咗做 Tomboy 嘅女性咧，其實佢哋本身唔係佢有同性戀傾向，而係其實佢好憎男人。我唔係話所有啊，我知道有唔少，其實佢係憎男人，所以佢走咗去做 Tomboy。係個潛意識嘅有時講。係，但係其實佢唔係有同性戀嗰個本來嗰個所謂佢哋講嘅基因嘅，唔係嘅。嗯。其實唔係嘅，佢就係行咗嗰個方向去做啫。咁當然即係亦都我相信亦都有好多係覺得潮啊咁樣去做啦，即係又唔係好似佢哋講到咁，係咪嗰個人天生係即係好似 Danish Girl 裏邊講咁佢就話佢哋嗰啲人係唔係？我覺得其實好似可能都係細個個成長嗰個一路影響佢。我唔可以否認有部分人係有部分一出嚟已經係咁咯。係好多紀錄片佢講嗰啲佢係真係有咩傾向，但係呢班人其實唔係多到而家咁多咯。係而家係超多又出現好勁噶嘛，去到係啦，而家嗰啲我覺得有好大部分咧係覺得潮去做嘅。嗯。佢係一個風氣嚟嘅啫，係啦。即係或者個環境細個一路成長咁令到咁我唔去即係質疑佢本身係定唔係啊，冇辦法判斷。但係我覺得個人數係已經多到過咗佢哋講嗰種人數嘅。係啦，即係唔係自然產生咁啊？唔係自然產生嘅，即係佢純粹當係一種社會風氣，而家係可以同性㗎咁樣，咁咪可以咪去做咯。佢本身係唔係咧？咁佢冇係唔係嘅，咁佢可以佢就做啫嘛。有啲係雙性戀㗎嘛。好多都係。係咯。其實好多都係。係咯。咁其實就開始出現老鼠現象啦。咁特別係咧，再講多樣嘅上面，其實未有時間講到咧，就係呢個頭先提過啦，老鼠乸同老鼠公爭地盤。其實呢個就係而家嘅女性主義。哇！你咪反女性主義唔係喎，我係非常女性主義嘅支持。但係咧，我支持嘅女性主義咧就唔係啊，佢哋而家講嗰種嚟嘅。咁而家佢哋講嗰種或者當然又唔一定嘅，因為佢而家好多女性主義者出嚟咧，即係近排啊就出嚟鬧呢個捉鬼敢死隊嘅最新嘅嗰個 trailer。咁佢哋都鬧咧話呢啲咁嘅電影公司咧就借呢個女性主義咧走嚟 sell 電影。係啊，佢呢度有嘅。佢哋都好唔滿意，點解套戲入邊其實套戲應該係有男有女嘅捉鬼敢死隊，唔係得全部女班咯。唔係話所有女人咁代替，可以戰隊咁有男有女。係啊，佢話應該平等啫嘛，唔係女人代替晒男人咁樣。佢哋都話佢哋都唔係咁嘅主張喎咁。咁啊，即係好明顯啦，即係你有啲人話喂，你哋啲男人啊，梗係唔覺得唔好睇啦，都變咗女人大晒咁啊，捉佢咁唔係，一啲女人都出嚟講喎，啲女性主義者嗰班女人喎，即係出嚟爭取女權，都鬧緊喎。係啊。咁因為我哋講過啦，由今年開始都係會勁多呢種即係比較女性想做女性市場嘅科幻片啊，即係 Ghostbuster 啲行先啦，嚟緊有幾套啦，超人片係啦，開始有啲女超人啦。咁以往女超人都係賣俾男人睇嘅啫，即係要賣性感要成。咁而家嚟緊佢希望去做一啲咧係俾女性市場嘅咁就而家班女性市場班人反映緊俾電影公司聽，其實佢哋唔係需要呢啲嘢。係啊，係咁嘅，係啦。咁而我覺得咩嘢係真正嘅女性主義咧？就其實就唔係話，即係唔係話你女人真係做總統啊，女人真係做咗個 CEO。其實呢個咧你係女人走咗去做男人角色啫嘛。其實你真正嘅真正嘅女性主義應該係女兒國嗰種啊，即係就係現實咪有摩梭族啊，好幾個嘅，即係其實都有一啲美國都有啲土著嘅嚇，台灣都有呢個係咪亞美族嘅係嘛，都有嘅。咁佢哋都係行緊一啲母系社會嘅制度嘅，咁摩梭族啊仲得意啦，佢有樣叫做走婚啦，咁其實可能呢個唔知咪好多男人都覺得正啊，走婚即係話咧唔使結婚嘅，即係嗰啲女咧係可以晚晚唔同男人嘅，係啊，即係佢基本上大家係冇一個約束嘅，咁係咪好正咧？咁啊唔知其他男人覺得正唔正？即係我啊覺得其實係唔係主要唔係正在呢樣嘢，正在就係佢係真係一個比較和諧嘅社會嘅。咁佢係好得意嘅，即係生咗出嚟嗰啲細路仔，咁係邊個係老豆唔使理嘅，所有嘅細路仔都係屬於個族嘅，係集體養大佢嘅。咁而嗰個女領袖咧，就唔係話咩 CEO 或者咩酋長都唔係，其實佢係成個族嘅即係祖母啊，即係佢咁樣去理解啊，即係佢就係大家嘅嫲嫲啦，佢係咁嘅。係啊。咁當然啦，咁你話現實上，當然佢呢樣嘢係唔係可以 apply 喺一個大型嘅社會嘅？我唔敢講啦，係啦。咁啊，其實我覺得要 apply 又唔係唔得嘅嚇，即係你都係喺唔同嘅
制度之下去立翻啲唔同嘅法律去限制啫。咁佢摩梭族亦唔係一定得母系，佢話都有啲族人係行父系嘅嚇。咁所以其實佢又唔係話，即係佢有少係 mix 嘅。其實佢而家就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行母系咧，咁我覺得係咪要參考下呢個即係母系社會嗰種咧？就唔係話喺男權世界度，女人出嚟做咗男人嘅工作，去做市長、去做省長、去做總統咧。咁因為我眼見真係有唔少女嘅一啲嘅政治家或者一樣嘢，佢做出嚟嘢係比男人做更加狠辣嘅。即係佢反而做得狠辣咧，你又唔鬧佢嘅。即係可能你走個女希特拉出嚟咧，你又冇覺得有個男希特拉咁乞人憎喎？唔知啊，都係咁啊，唔知。但係其實可能佢仲狠辣過希特拉喎，咁但係你又覺得佢仲獨裁過喎，但係啲人又繼續支持佢喎，唔知點解喎？即係可能女性只係女性嗰個嘅支持嘅。佢緩和咗啊！但係其實你睇下佢，你唔好理佢係邊個，你睇下佢推出嚟嘅一啲嘅政綱啊，即係佢真係行出去，哇！其實真係比男人更加係鐵腕嘅。咪即係等於呢套優秀大都會咁，都係有少少睇個外貌嚟判斷咗咩咯？係啊，唔係睇佢個行為有陣時，唔係咩咯？係啊，咁所以其實呢一種佢哋而家呢種嘅所謂，即係而家我哋一行緊見到嗰種所謂女性主義，佢哋只不過真係女性嘅出嚟做男人嘅工作啫嘛。其實係唔係真正嘅母系社會嗰種咯？係咯。即係我哋覺得女性主義，你不如推翻，即係你推動翻一種比較接近母系社會嗰種制度啊，應該係啊，即係唔係話就咁啊，女人做代替咗男人啊。即係就係好似捉鬼敢死隊咁，就係我就揾個幾個女咪代替咗幾個男人，咪做翻呢一樣。咪轉咗個角色啫。係啊，轉咗個角色啫嘛。其實咁係唔啱嘅，即係而家你都見到有啲女性主義者睇咗，佢都覺得唔係咁咯。佢哋自己嘅女性主義者，佢哋都覺得唔係咁嘅咯，係咯。即係如果你繼續行男權嘅世界冇所謂，咁咪男女平等就 O K 啦。即係你有男有女咪 O K 咯。所以敢死隊有男隊員、女隊員、戰隊咁啫嘛，咩問題啫？你咪多兩個咯，唔好得一個女咯，有兩個女嘅咁得唔得啊？咁都 OK 啊。佢都冇話要你變晒女人，佢哋自己都唔中意睇啊，覺得咁樣，佢都覺得唔好睇。但首先就唔好睇，做咩事？直情唔好睇啊嘛，佢哋自己都話女人講㗎，呢啲唔係我講㗎，唔係一個啊，你自己上網自己查，好多女人出嚟鬧啊，同大家講。係啊。咁到底之後嘅神奇女俠啊，同埋呢個 Miss Marvel 嗰啲到底得唔得咧？咁就唔清楚，即係到時再睇，係啊！我相信到時中意嘅人可能都係翻班男性觀眾咯。其實，睇下點 sell 法啦，睇佢點 sell 法咯。如果佢諗住 sell 俾班女觀眾，我覺得佢哋難啲，佢未捉到個究竟點樣 sell 嘅。佢哋自己都唔中意咁樣咯，班女觀眾係咯。係啊，即係佢自己，佢電影公司好似諗，即係仲未捉到點樣去 sell 到啲女嘅呢方面。其實佢哋戇居，佢仲係喺個男性嗰方面咁樣轉咗咁啊，以為俾佢咪得啦。佢咪參考下嗰啲日本嗰啲變身少女嗰啲咯，係啲港資美少女嗰啲啊，嗰啲咯，係啊，同埋唔係啊，同埋唔止啊，好多女嘅出嚟都係講，其實佢哋要嘅女英雄唔係呢種啊，係雪糕lyric麗花打 alien，或者係即係嗰一種咧，即係其實係，佢又唔係超能力嘅。佢又唔係強者嚟嘅，其實佢都係逼到。係，即係佢都係即係好似平時好弱咁咯。咁佢要去決策嗰陣時，可能要做嗰樣嘢，佢又要。佢冇辦法。係啊，要做咁樣。係啊，佢呢個就係女人嘅力量啊，即係個生存嘅力量啊。即係佢先。就唔係平時做咗男人咁咯，即係將個男超人又變咗性嘅嘛，本身而家佢哋。係啊。係咯，即係其實佢唔係超人嚟嘅，首先就佢都其實唔好打嘅。佢係冇辦法之下就要用佢身邊所有嘅條件去求生。其實 Princess Leia 係一個比較早嘅佢哋一個 icon 嚟嘅。咁其實係咪應該從翻呢啲作品去參考咧？咁呢啲已經係班女仔自己話佢哋中意嘅，佢哋嘅女性英雄咯，係呢種咯，唔係一個女超人啊。唔係女超人啊，係啊，女超人其實俾男人睇嘅。就係一向都我覺得係嘅，其實。係啊。咁所以咪咁咯，咁啊唔該佢哋真係自己真係 study 下，係咯。其實呢個已經講到好多次㗎啦，出邊佢哋你知美國嘅。唔係佢哋仲係佢知嘅，咁但係唔知點解都係咁樣行嘅。咁佢以為唔係佢以為揾個女導演咁啊得，但最後個女導演佢都係做緊男人嘅嘢，佢都係諗住拍套戲出嚟，喂我都要有班漫畫迷睇。其實根本個女導演個思想都好男人嘅。
係佢揾埋呢啲咁樣係啊。你咪即係嗰個邊個話？嗰、嗰個寫龍騎嗰個叫咩名話？成皮添。嗰個女編劇咧，係。佢寫啲蒙面超人都得噶嘛？佢一寫 Sailor Moon 就死啊！嗯。佢根本個腦係男人腦嚟嘅。係。佢係女人啫，唔代表佢個思想好女人啊嘛。係。佢思想好女人就寫唔到蒙面超人啦，大佬。係。你佢反而寫蒙面超人 OK 喎。你嗰個寫 Sailor Moon 咪錯咯？係咪咁講啊？即係有時唔係代表係女人就識寫女人古仔啊！即係其實佢哋啲電影公司真係冇乜用腦㗎，係啊。咁啊咁啦，咁啊反映咗啦。OK，我哋呢度嘢都係代表中文呢邊嘅人講咗啦。OK，咁我哋聽到，聽唔到，佢唔係聽唔到，佢唔想聽嘅，係啊。咁啊，到時咪佢哋話會用票房去反映俾佢知咯。OK，好啦，咁啊快啲啊，要講埋啦。哇，我哋講咗幾耐啊？係。仲有幾多時間？得，仲繼續係啊，繼續快。哇，快啲啊，快啲啦！好啦，咁快啲就講埋啦。呢個少年尼賽亞咁下一個禮拜咧，竟然啊冇人夠膽同超人哋抗衡喎，竟然就呢個少年尼賽亞同佢抗衡。哇！唔通真係超人鬥超人？我都講過啦，上集真正講超人嗰陣都講過，其實超人本身就係一個科幻版嘅尼賽亞啊嘛。係啊，即係一樣啊，都係咁樣嚟啊。係啊，都係咁樣嚟啊，都係天度有個好大個頭度去講嘢，Father 咁樣去賣身咁樣嗰啲咧，都一樣嘅，都係咁嘅咁好多嘢對應翻晒嘅咁其實 Superman 本身就係一個耶穌嘅科幻版嚟嘅咁當然啦，其實 Anakin 都係嘅，不過 Anakin 就係一個耶穌衰咗嘅版本啦。係即係如果耶穌賴咗嘢，入咗魔咁點算咧？咁好啦。咁啊，今次呢個少年尼賽亞係咩嚟嘅咧？福音電影咁啊，相信咧就其實佢西片嗰邊就應該算係嘅，因為西片就算佢嗰啲擺到明嘅福音電影嘅，佢都係其實係翻啲正常嘅電影公司發行嘅啫。就唔好似香港咁叫專登咁樣好特別咁樣話微幫電影，人哋唔會咁做嘅只不過嗰套戲裏邊即係嗰個信仰嘅成分重啲咁啫，佢都係當正常戲嘅，都要講娛樂性嘅就唔係喺度賣廣告咁樣 sell 你，係我係硬 sell 啊，唔係硬 sell，人哋本身都係香港硬 sell 啊，要係影嚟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呢套戲本身亦都個原作者即係原來佢都係基於一本小說嘅喎，係啦。咁係一個小說叫做Christ the Lord Out of Egypt 即係出埃及嘅耶穌。點解出埃及咧？咁原來咧根據聖經就話最初即係伯利恆出世之後咧就話希律王就要追殺，即係嗰期出世嗰啲 BB 嘛，咁都殺咗幾百年嘅，好似唔知200定幾多個嘅，咁啊，但係咧佢哋就走甩咗啊嘛，俾阿瑪利亞一家係嘛，咁走甩咗就走咗去埃及嘅，的確係，咁啊去咗嗰度呢7年嘅一年，咁跟住後尾因為希律王死咗，佢哋先翻返原本原居地，咁佢就喺呢一段時間裏邊咧，其實就幾乎係冇，即係你正式聖經我哋揾到個聖經裏邊就冇乜點記載耶穌童年咁滯嘅。咁啊，只有記載過話係咪12歲就去過聖殿，即係去嗰度咧就走散咗啊！話瑪利亞哋揾咗好耐，原來佢就留低咗裏邊同嗰啲拉比喺度傾偈。咁嗰就唯一叫你喺正常嗰本聖經度揾到嘅記載嘅啫。咁其他就冇乜點提過啦。咁咧，但係原來咧喺啲外傳嘅故事咧，咁有人就話其實應該係嚟自呢啲叫多馬的孩童耶穌福音嘅。咁當然你而家當係偽經啦，係啦。即係唔係入到正典就偽經啦，係啊，即係好似 Star Wars 咁啦，入唔到正典嗰啲係嘛，就唔計啦，即係咁講啦，係啦。咁但係裏邊嘅記載到咧有幾多真有幾多假咧？咁啊竟然裏邊有記載過耶穌咧曾經啊，即係即係用泥做嗰啲雀仔就變咗做真雀仔嘅可以係啦。咁亦都試過咧。即係有幾個記載咧，就話嗱呢個唔係講真嘅，即係話有啲咁嘅，佢哋話有啲偽經嘅記載就話咧有第二啲細路仔咧，就去即係梗會啊，細個梗會整蠱佢啊，或者會打佢都唔奇啊，係嘛？咁啊有一個就整爛咗啊，耶穌整咗個唔知個祠堂仔咁樣，咁佢就詛咒咗個細路仔，就變咗條乾屍嘅。即係竟然有啲咁嘅即係咁嘅記載喎。咁呢個就唔係聖經啦，當然係做嗰啲係有啲啲咁呢幾個都唔係咁出名嘅，有一個咧就話一個撞親係耶穌啊，細個嗰度俾阿耶穌咒咗一句之後咧，佢即刻撲喺地下就瓜咗啦。即係真係 PK 咗啦。
係。咁而呢一段咧，就喺呢套戲竟然一開場做出嚟喎。你諗都冇諗過喎。即係有咩可能你會將呢段故事拍出嚟咧？咁但係佢拍咗出嚟咧，佢就唔係講話耶穌去咒佢嘅，佢就話呢個咁嘅技安咧就蝦佢哋啦。咁佢同個女仔，個女仔畫緊公仔，咁喺度睇啫。耶穌咁就話有咩同女仔玩啊咩？跟住但係佢又唔係話笑佢哋咁簡單嘅喎，真係打佢哋嘅喎，淨係。係咁啊打完嘅耶穌，佢就真係想打個女，因為個女仔想打走個大嚿衰嘛，咁啊揾支木去扮佢啦。咁佢咪跟住又想追打個女仔，咁啊耶穌就話：喂，你唔好打佢啊！咁跟住咧，原來咧佢呢套戲我覺得最失敗嘅地方咧，就又係揾一個演員咧扮演魔鬼嘅呢個角色。哇！我真係好唔中意喺一啲正經嘅戲裏邊見到嘅。呢啲你喺啲搞笑片 OK，飛越18層 OK。如果你套係正經，真係唔該唔好。係啲輕鬆搞笑嗰啲 OK 啊。輕鬆搞笑得。咁同埋如果你唔好太過一個演員咁咯，咁佢只不過係一個即係佢哋睇戲好得意啊！嗰個扮魔鬼嗰個人，佢又唔係有角有成，佢都係正常嘅。佢係著到好似嗰啲 Jedi 嗰啲 Darth Maul 嗰啲咁咧，有個 hood 咁樣喎，黑色咁喎。咁但係佢個樣啊點？佢樣都係一個鬍鬚佬啦。咁但係咧佢電咗金毛嘅，好明顯係一個現代裝嚟嘅，即係好唔急嘅同佢嗰個時代。即係我哋一睇就覺得佢好怪嘅。咁佢喺度咬嘅食緊蘋果，魔鬼係食蘋果。哇！呢啲咁咩嘅，咁漫畫 feel 嘅，係咯。即係佢唔係阿劉克咁樣啫嘛，係咯，費事做 CG 啊，係啦，咁啊你當佢劉嘥錢啊，揾個人做先啊，當佢劉克啦，其實咁啊，跟住佢就將佢食緊個蘋果咬嘅一啖，佢就碌咗落地下咧，就令到嗰個細路仔踩到啊，即係個大嚿衰踩到咧，就自己就 PK 死咗，即係佢跌落地嗰下，淨係個頭咁砰咁樣啊，咁可能咪斷咗頸啊，可能嚇，咁啊啲人就好驚啦，話即係咁嗰個耶穌見到呢隻嘢喎，見到嗰隻魔鬼嘅喎。佢話係佢碌個蘋果出嚟，啲人邊個睇唔到嘅？其他人睇唔到嘅喎，睇唔到喎，亦見唔到個蘋果嘅喎，冇嘅喎原來嚇。但係嗰隻嘢仲企喺度㗎，個耶穌隨時係見到佢㗎，唔係話佢消失咗㗎。但係其他人從來都睇唔到佢嘅。咁嗰隻嘢喺啲人耳邊度吹風啦，又話係佢啊，係佢啊咁。原來嗰啲人會俾佢影響嘅喎個思想，所以嗰啲人就開始話係個耶穌，即係你係魔鬼啊，你係魔鬼啊，整死個細路咁，你整死佢個仔啊咁。咁跟住佢咪走去佢屋企度嘈咯，即係佢哋即係都係瑪利亞嚟咗嚟即刻逼咗耶穌翻屋企啊！咁啲人喺個門口嘈啊，暴動咁滯啊！咁跟住個耶穌就偷偷地走翻去呢個細路仔個屋企度啦，即係佢攞條屍翻嚟，佢跟住就救翻生呢個細路仔喎，即係嗰個大嚿衰喎。咁個大嚿衰當然一醒咗就繼續揼阿耶穌啦，佢繼續翻頭先嗰個意識啦嚇。佢冇多謝佢喎。咁跟住嗰班人仲話你哋唔好再留喺度啊！咁佢哋話即係因為佢救翻生佢，佢話你整死佢救翻生佢啫嘛，咁你根本都係魔鬼嚟嘅，咁跟住佢哋咪走咯，咁啊跟住呢個過程後來咧就就輾轉就中途又遇到一個百夫長啦，係咯，百夫長唔係阿 Iron Man 套甲啦，係真係羅馬百夫長啦，咁竟然第一次咧百夫長係唔知道耶穌係邊個，從來都係救咗佢一次嘅，咁但後尾咧佢就因為受呢個新嘅希律王，即係應該係以前嗰個仔啦，應該係，咁嗰個好變態嘅，即係成日又唔着褲咁嘅。即係成日係啦，唔知佢做咩咁，即係嗰日就話你一定要當年呢個走甩咗啊，佢一定係咁又話佢即係話因為聽到啊好多傳說啊，話有個細路仔可以令到啲死咗嘅雀翻生啊，咁佢呢個佢又唔係話整個泥雀嘅，佢呢個就話佢啲執起啲死雀令到啲死咗翻生啊，可以，咁佢話有咁嘅傳說就係應該當年嗰個細路仔走甩咗啊，咁嗰啲因為7歲啊嘛，喂你即係揾翻呢個7歲細路仔殺咗佢啊咁佢後尾百夫長冇辦法，真係咪唯有去做啦，咁最終佢成套戲就講一邊廂就講呢個百夫長追，即係想揾出到底呢個細路仔係邊個啊咁啦，咁最尾咪終於喺個聖殿度遇到啊，咁啊最尾對決嘅，係啊，咁係一個咁嘅故事啦，詳細又唔講啦，咁大家都冇興趣知啊，咁啊有興趣朋友要打啊，自己去睇啊，冇打嘅都冇打，點可能有打啫嚇？唔通個嘢用啲細個好打咩？龍珠咩？冇可能啊！我唔係用啲咩打嘅，即係佢都係異能打嘅，佢都係面對佢啲異能都係救翻生人嘅啫，冇咩其他，即係醫人啊，救翻生人咁嘅啫。即係呢套戲入邊，佢冇話佢有能力整死人嘅，整死人嗰係嗰隻魔鬼啊嘛，唔係佢啊嘛，俾人賴咗佢啊嘛，咁嗰隻魔鬼就成日都喺度嘅喎，去到邊佢都喺度嘅喎，係佢咁樣有偷窺狂人嘅啫，唔知佢啊，即係都幾好笑㗎，係啊。唔係即係你睇咗陣覺得嗰個好假㗎，個魔鬼係即係好似好深啊，唔好揾個人咁樣做啊，整
整衰啲個樣啊，搭貓咁都好啲啊，大佬畫個大花面。即係冇啊，睇唔到有個黑影咪算咯。係咯，求其啊，係咯，或者好似阿黑帝咁樣，整住嗰個 hood 遮住，見唔到個樣嘅，咁得唔得啊？係啊，個面黑咗好似星矢嗰啲咁啊。死神咁得唔得？見唔到個樣嘅，咁得唔得？即係好。好似星矢開頭未出啲角色，咪成日都係黑面噶嘛，睇就見到個嘴啫。你睇呢度咪即係同上次我鬧嗰個咩啊李子雄啊，嗰、個咩影音使團嗰個賭神之神咁，咪夾硬擺個李子雄，你話佢係魔鬼咁樣，一樣異曲同工。所以其實我覺得套戲實質咧又唔係唔好睇嘅，講真啦，即係有啲悶嘅。咁啊，但係咧就睇下無妨嘅嚇。咁你又唔好成日去質疑咧，覺得佢即係跟唔跟聖經，佢擺到明就冇嘅，自己作嘅啲故仔嚇。咁你華人教會就唔好睇啦，啲人我覺得你一定覺得佢離經背道。冇啊，你華人教會硬 sell 啊！本身嗰個原作者係邊個咧？就係、是、呢個 Anne Rice 啊嘛，Anne Rice 係邊個？女人嚟嘅，咁啊就係嗰時寫呢個吸血迷情啊，大家記唔記得吸血迷情係阿 Tom Cruise 啊，係嘛？係。邊仲有邊個？阿 Brad Pitt 係嘛？係。Brad Pitt 仲唔止喎，仲有呢個初代嘅 MJ 嘅蜘蛛女喎，即係蜘蛛。嗰時我細路女未變肥真。嗰時係細路女啦，入邊嚇，佢係一隻細路女吸血僵屍啊嘛，所以佢永遠都係細路女嘛，佢就唔中意自己，永遠都係追細路女噶嘛，即係佢幾百歲都仲係細路女噶嘛。係啊，嚇佢唔會長大啊嘛，咁嗰個咪 Interview with with the Vampire 啊嘛，嗰度其實佢本來叫做係啦，咁嗰套就係佢一個應該係佢最出名嘅作品啦，咁就係呢個女寫嘅，呢個女人寫嘅，咁你話呢套戲係咪福音電影啊？咁但係我諗你唔需要諗嘅福音電影，但係佢本身有冇好違反你嗰個信仰？其實佢冇嘅喎，佢裏邊講啲嘢其實係 O K 嘅喎，咁不過你要話佢冇啊，啲聖經冇講呢啲嘢，咁你自己作就唔啱㗎啦。咁如果你好堅持咁樣，你咪唔好睇咯。嚇，其實喺外國咧，佢哋真係當係福音電影嘅。嚇，呢套戲喺外國上畫咧，佢啲畫頭啊嗰啲，其實佢都係播翻其他嘅福音電影啊，即係嗰啲真嘅福音電影啊，擺到明嘅啫。例如有乜嘢咧？就係呢個4月7號會上嘅，即係都係屬於復活節檔啊。嚇，就係《天堂奇遇記》啊。係 Miracles from Heaven， 咁嗰個就話基於真人真事嘅，咁佢就話有個 family 咧就因為佢嗰個女啊有個重病啊，就醫唔好㗎啦，醫生話冇得醫㗎啦。咁但係佢哋變咗佢哋就即係個心情就越差啊，咁令到即係可能佢係咪本來嘅都係即係有信仰就變咗都唔再相信啊嗰啲咁嘅嘢啦。咁但係竟然有一次呢個女咧喺棵樹度啊跌咗落嚟啊，咁啊以為佢仲死得快啦，係咪？更加佢本來已經有病啦。點知個醫生 check 話佢原本嗰啲病冇晒喎，跌一跌之後，係啊，跌一跌諸君活絡喎，係啊，唔知咩事喎，因為佢話係神蹟嚟嘅，佢哋話係神蹟嚟。咁嗰個女仔其實咧嗰時有病嗰陣，佢已經同我媽講過咧，話唔知有個聲啊，上邊有個聲同佢講話，佢一定會好翻嘅。咁個媽問佢邊個同你講？佢指下個天上面。唔知啊，佢冇好多隱晦啊，講得嚇。咁其實總之一個好明顯係一套福音電影嚟嘅，OK，咁人哋就好巧妙咁，但又真人真事嚟㗎，人哋講呢個唔係老作㗎，真係有呢件事㗎，佢真係呢件事嗰個人自己都寫一本書㗎，係啊，佢唔話老作個古仔，老作就冇意思啦，係咪先？人哋作乜都得啦，係咪？咁人哋呢啲就比較拍得含蓄少少啊，即係到底嗰件事係咪真係奇蹟定唔奇蹟？起碼佢冇違反任何科學嘅。咁就唔係好似香港咧嗰啲拍埋嗰啲咁嘅賭神之神啊，羅亞方舟經佢啟示咁咧，即係你睇完咧，你本來半信半疑，睇完你完全唔會信嘅，你覺得係講緊大話嘅，咁呢啲就係一貫咧華人咧，即係去 promote 一啲嘢嘅時候，即係失敗嘅地方啊。係嘛？轉咗而家咪要講啊，太興啊！唔係咁一會講到㗎啦嚇，咁當然啦，即係就唔係淨係話即係有信仰嘅團體嘅，因為上次我就係講到啲即係嗰啲信飛碟嗰啲，即係其實都一樣，我唔理你信佛都好，你有權拍一啲有你嗰個宗教思想嘅電影嘅，即係電影裏邊不嬲都話包含作者嘅思想㗎，呢個冇問題嘅，冇問題嘅，你睇下呢啲鬼佬拍呢啲就得啦，人哋係只不過係一套正常嘅娛樂片，但係咧佢裏邊咧就滲入咗佢哋一啲，佢唔係 hard sell 嚟嘅。係佢自己認為嗰樣嘢講嗰樣嘢嘅。係啦，即係無間道咧，其實係冇意去將呢個無間地獄呢樣嘢去 sell 俾你嘅。但係呢套戲之後咧，無間地獄呢個概念無人不識。或者大隻佬咁，其實佢係咪一套佛教嘅電影咧？佢講輪迴，講好多呢啲嘢，冇啊，佢唔係嘅喎。你只不過即係可能導演或者係啲編劇嗰班友自己有啲咁樣嘅諗法，佢擺喺套戲度啫嘛。即係咁樣 OK 喎，咁冇問題啊。
咁冇問題喎，係。咁但係咧，你嗰啲好刻意去 sell 嗰班人咧，就例如太興咁咧，今次又整咗個My Hero 2啦嚇，咁啊出埋呢個攞個盾嚟做鑊嘅美國巨搶啦嚇，係。咁啊掟嗰隻鑊嘅，你都見到佢嚇，即係唔知如果係鑊，唔知點解會攞嚟掟嘅嚇。咁啊繼續係咁樣碌呢個嘅 Avengers 嘅，或者咁講，即係碌嚟緊嘅美國隊長。美國隊長啊，呢個係即係呢一個卡啦嚇，碌卡啦。咁啊，其實都唔少。如果你去下佢個 Facebook，都有唔少下邊嘅回覆咧，或者唔係唔少係全部啊，基本上即係都係鬧緊嘅。係你咁樣做咩？嚇，即係咁，你近期都見到有好幾個啲咁嘅拉麵啊，或者其他嘅品牌啦。咁上次即係有香港有一個就拉上咗拉打啦。唔好理個關係先啦，其實我都覺得唔係幾好嘅，因為佢都冇乜關係啊，因為個麵同個拉打冇乜關係。即係，但係咁佢有俾錢嘅，OK，咁起碼佢係俾咗錢嘅。咁美國有另一間拉麵就拉上咗 Avengers 啦，整個 Avengers 拉麵啦，咁你都排咗幾個鐘去食啦，好多 fans。咁其實我都不明所以嘅，我都唔係覺得好好嘅，OK 嚇，都唔係好好。咁但係起碼人哋 OK，我覺得係冇乜腦嘅啦已經。咁你冇乜腦得嚟，人哋都俾咗錢嘅。咁你太興一個上市集團，唔通連嗰10萬咁，其實你話好貴嘅咩？要俾個版權去拍佢個廣告，其實又唔係真係好貴嘅啫。你拍個廣告都話過百萬啦，你唔爭就俾多10萬喺裏邊係包埋呢個，你攞正個權拍啦，不如。不如你裏邊直情當係同個戲啊聯動啊。你就搞係咯，你本身同佢有關係，咁你就整咗咪咩咯？你直情係同開胎屎咁啫嘛，我直情拉審你，我直情真係。係有你嗰啲嘢，有嗰啲餐咁樣係咯。係啊，真係嗰啲餐係玩 Avengers 或者玩美國隊長3，我真係Eric Cook 真係 Iron Man，今次可以俾我俾錢。係啊，你就係咯，你當揾佢做咁樣嘅變咗。香港 Iron Man 就直頭有個餐係佢喎。係啊，真係出嗰件甲，哇！你咁樣咪好嘢咯，即係真係好嘢，我真係要拍手。如果你咁樣做，其實同埋應該係咁樣做咯。而唔係好似而家咁繼續喺度偷雞摸狗，跟住就自己覺得即係覺得好叻，係啊，咁就其實大家有唔少人都睇唔過眼，不過有好多人就問佢有冇犯版權，其實有冇侵犯版權？嚴格嚟講佢冇，即係佢個情況其實同呢個顛當啊，而家佢係咯都有主題嗰啲餐廳係食佢啲嘢嘅，顛當係啊，冇錯啦，即係顛當竟然可以自成一個原創嘅，佢話自己係咁係咯。如果有問題就顛當有問題先啦。咁佢哋係好巧妙咁樣避開晒所有法律嘅問題啦，去二次人哋啦。咁我覺得係有問題嘅呢種，係即係唔係講二次有問題，係你二次到咁，但係你又話自己原創咧，其實係有問題嘅。即係你完全唔承認你有任何嘢同嗰樣有關嘛？係因為講緊係。即係你承認，但係明睇到係直接咁樣搬落去。你承唔承認你係戲仿佢先？唔承認咯，就係承認啊嘛，係啦。即係如果你拍到搞乜鬼，搞乜鬼，佢承唔承認自己戲仿緊嗰集鬼片或者超人片？佢承認噶，點解唔想去承認？咁樣我係玩咗佢套戲，咁乜問題？我可以噶，可以玩到戲咩？可以我合法嘅。佢唔認都唔認啊嘛。你問佢係咪？佢話唔係啊嘛。係啊。咪咯，咁有冇問題啊？咁啊，同埋從創作角度。唔係唔可以二次，唔係唔可以有其他 ，OK？咁你 CTI 超人好明顯玩蒙面超人，但係我係大讚嘅 ，OK？咁而佢嗰隻蛇麻魯蘇卡嗰隻歌，其實佢都俾咗隻歌又俾版權嘅，如果唔係唔唱得嘅 ，OK？咁佢裏邊只係大玩蒙面超人個疑似啫，咁佢都唔係蒙面超人㗎，的確，佢的確唔係嚟㗎嘛，咁佢係玩蒙面超人啫嘛，咁佢都擺明玩啦，冇避忌啊，咁冇 OK 咯，我覺得冇問題啊，我唔係覺得有問題喎，二次好嘢喎，係啊。你二次得人你又唔認喎，而家係，同埋個重點就係 CDI 超人啊，都食到佢嗰個殺價呢樣嘢噶嘛，係打長途電話，佢係即係打低晒你哋嘅，咁佢可以，佢係關事嘅，佢玩得嚟。我想問下呢一個 My Hero 嗱中間嗰啲賣盤菜賣剩嗰啲，反而佢又食到喎，即係我覺得佢係賣緊個產品，但係佢第一個 My Hero 同而家咧 My Hero，基本上你最後。唔講太興，你講美心，你講萬寧都得㗎。
咩啊？得最食你麥當勞得㗎係。麥當勞都㗎，係啊，即係其實個廣告裏邊個影像係完全無關嘅，同你嗰個你 sell 嗰個品牌。因為佢唔係賣個產品，佢賣個品牌啊嘛呢個。賣啱唔係賣產品，但賣品牌咧都唔能夠話係即係完全無關嘅。咁樣喺個廣告橋裏邊其實係唔成立㗎。因為咧，你最緊要咧，你係可以用一個故事或者用一段好似 MV 咁嘅嘢去唔知賣咩，唔知賣乜，但係咧最後你一出嗰個字嗰陣咧，你應該係要 ring the bell，叮一聲啲觀眾明你頭先做咩啦，即係好似咧你做一大輪嗰啲咩又追火車啊，又剩啊，唔知搞咩啊，咁啊不在乎天長地久啊，只在乎曾經擁有咁做咩咧？哦，原來鐵達時賣錶嘅咁，咁唔怪得頭先講咁多嗰啲時間啊嗰啲嘢啦，係嘛？即係你 ring the bell 嗰下咧，你明佢頭先個故事嘅關係嘅，同嗰個品牌。呢個咧係冇嘅 ，not 唔 ring the bell，冇嘅，冇叮一聲嘅。佢嘅關係咪就係走咗去食嘢啊？嚟咗佢嗰間度，咁但係去邊間都得嘅喎。香港本身係唔擅長拍一啲品牌廣告嘅，佢拍佢啲平時因為就係產品廣告，而唔係品牌廣告。品牌廣告即係好似你日本就好興嘅，即係Honda係賣Honda，唔係賣Honda邊架車。咁啊出現係呢個阿斯摩機械人，唔係任何架車。麥當勞，當然麥當勞佢啱啱有個新嘅廣告就係淨係用動畫啦，就叫你去做麥當勞嘅。佢拍咗個動畫，咁我貼咗上群組咁大家可以睇。咁啊，其實人哋咧，日本啊、外國咧，都其實係有幾多呢啲品牌廣告，即係佢甚至為一個建築公司。咁建築公司佢唔係賣佢啲樓有幾平、有幾靚，或者有啲咩鬼妹咁樣咧唔係啲樓盤揾啲鬼妹賣。佢係賣嗰種生活感啊、生活嘅滿足啊，去賣呢樣嘢嘅。咁雖然你睇嗰陣，你有少少都好似唔知佢賣乜，但係咧賣，佢一出嗰個字，你明啦，原來佢頭先講嘅嘢，佢話俾你聽呢一間乜乜建築公司，其實佢就會帶俾你呢一種咁嘅生活啊嘛。係 ring the bell 係有關喎，唔係冇關嘅喎，絕對有關嘅喎。唔好理佢前面打晒機械人又有啦，乜都有啦，古靈精怪啦。但係總之佢一出嗰個最尾嗰個品牌啫，你明㗎，你明個關係㗎。呢一個太My Hero Sorry。完全揾唔到個關係喺度嘅。咁作為一個廣告橋咧，係完全係唔合格，唔好話攞獎。如果你交功課交個咁嘅功課咧，即係如果以我哋以往咧，呢個阿 Sir 係俾0分你嘅。唔係唔合格，係0分，唔該去重做翻。而家啲阿 Sir 唔係講關係嘅變咗。咁你可以嗰個功課入住幾千蚊喺裏邊，或者得嘅。我唔係，而家係信佢啲毛啊嘛，而家啲阿 Sir 唔係。我唔知啊，即係但係都唔可以咁噶，你都唔可以咁 hea 嘅嚇。咁除非你而家係諗住咧，好似嗰啲動畫咁咧，咁衰拍咁衰，咁就搏鬧，咁啊有 noise 咯。咁但係呢樣嘢咧，擺落動畫啊，或者擺落啲電影啊，或者甚至乎擺落去電視劇咧，都仲 work，因為咧越鬧越睇啊嘛。但品牌咧就唔得嘅。係冇關係嘅喎，因為品牌咧，你如果變出咗嚟 negative 俾人鬧咧，即係形象掃地啊！咁如果你上下去太興自己個 Facebook，你見到係全部回覆得鬧緊佢，你覺得係咪一件好事嚟嘅咧？好多回覆，全部鬧你個公司。係，我真係唔知做乜嘅喎，其實，但係點解太興都係咁多人排隊嘅啫都。我諗佢多人排隊同佢買呢個廣告冇乜關係嘅。係咯，我就係冇關係，我覺得佢。咁以往未有呢個廣告，不嬲佢都係排隊嘅，係啊。咁佢係咪可以慳翻呢100萬咧？其實係啊，其實佢係咪慳翻咧？應該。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嘥呢100萬，其實咪應該揾個第二間公司或者拍個第二種嘢，係去幫你洗個咩曱甴？佢話佢啲人成日都提到咩曱甴餐定曱甴飲嘢，係咪應該洗呢樣嘢咧？幫佢。係咯，類似嘅，唔知啊。咁總之，我覺得係佢呢個廣告係咪廢嘅？其實有少少，我覺得成日整埋啲咁嘅嘢。我唔係廢，絕對令佢品牌個形象掃地㗎，絕對。係咯，我就係話咯。唔係廢啊，係啊，絕對令佢由0分變咗而家負100分㗎。好有力添，係啊。咁啊，但係 anyway 啦，咁但係都有人幫我貼金嘅，又話咁有咩問題？唔係冇問題啊，你覺得冇問題，你咪繼續咯。有咩問題啫？冇問題㗎，你想死唔俾你死，係嘛？不過佢又唔會死嘅，咁咪得咯，因為我只不過從一個創作角度就話俾你聽，其實咁樣係唔得嘅。你咁樣做品牌廣告其實係錯嘅。咁佢中意繼續咪繼續咯，咪因為無線繼續俾嗰啲廣告大獎佢啊嘛。係咪？
係。咪呢個唔係香港嘅廣告業界頒俾喎，係無線喎。嚇。係咯。即係而家搞到連廣告獎都變咗好似勁歌金曲咁，係無線去控制啊嘛。係啊。係咯。即管。唔係好多都係啦，而家本身係你將好多獎啊，而家度度有獎，但係由嗰個佢搞嗰個台嗰個或者佢嗰個組織整出嚟嘅話，都係咁啦。你邊個同佢做咁咪邊個咯？總之都係有冇利益關係啦。係啊，都係你唔使講無線啦，度度都係咁啦，而家香港。唔係咁而家無線好強力咁樣做緊呢樣嘢嘛，嚟緊仲有個旗艦影業咁啊，你咪睇下香港有幾光輝嘅未來咯，係咪 ？OK，唔多講啦，冇時間啦。咁啊呢兩個都叫做草講過啦。夜魔俠第二季啊 Daredevil 啦，咁我其實只不過睇過開頭一集同埋飛過睇下，咁啊跳到第5集到，真係冇時間睇太多。呢個馬仔有冇睇咗未咧？都唔夠時間。冇時間睇。其實今集咧就當然啦，夜魔俠就一開場已經着套夜魔俠裝㗎啦。咁就正好多啦。咁啊好過上一集嘅，咁啊真係但係佢又冇話佢跳嚟跳去喎，都未講到話佢飛檐走壁㗎喎。即係開頭都係講嘅都係正常啲，不過佢着住嗰件衫啫嘛。咁啊中間就出到嗰個咁嘅咩嗰個叫咩嘛？Electra 咩嗰個女啊？係黑天使啊嘛。咁嗰個就好奇怪嘅，咁啊但係後尾今集咧最尾好似死咗喎，咁但係佢哋好似話擠咗落個啲舊嘢裏邊咧，話佢會復活嘅喎，唔知做咩咗未闖到嘅。咁同埋最後咧，佢終於有嗰條索啊，即係嗰支棍係可以好似漫畫咁飛索㗎，射索咁樣勾住啊！最後終於有啦，係啊，最後嗰集終於有出場啦。即係每一季佢會多一件工具啊，就係分神多啲啊嘛，就儲齊啊。咁初頭咧就係想查出邊個係嗰啲不斷嘅千面黑幫嗰隊，佢以為係一隊僱傭兵啊，一隊軍隊，但係原來係一兜友嚟嘅，嗰個就係 Punisher。係啦，咁啊都打嘅，大家都係啦。咁所以呢一季咧就算係比較超人片翻好多嘅，的確係。係多呢啲人嘅咁多。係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就睇啦。咁我都未有時間，即係其實我都係飛睇啫嘛，我都冇時間成集睇咁啊。啲人係咁狂追緊㗎呢套，呢套好似啲人中意過即係上次啊Jessica Jones嗰套啊。哦，咁梗係啦，呢套超人翻咁多。係上次都冇嘅。係咯。雖然有異能，但係又怪啲，好似恐怖片咁喎，因為上次嗰套係。咁而另一邊廂 Gotham 咧都有開翻啦，又咁啊都繼續講啊 Mr. Freeze 啦，係咯。但係我未有時間睇，我都睇過少少，係啦。咁啊即係都叫做係喺壞人度都叫做有正式出場啦，而家係咯。咁啊都比以往係科幻好多嘅開始。係。咁啊都值得再睇下嘅，係啦。咁啊唯有係講咁多啦，因為都未真係睇，咁啊或者之後我哋有時間睇咗夜魔俠先再同大家再長講啦，好唔好？係，我就見到之前佢哋啲即係宣傳嗰個海報，話夜魔俠喎拎住兩碌棍嗰個姿勢咁似向鬼啊嘛，跟住佢哋黐咗個鼓喺下低俾佢打啊嘛，都係嘅，都有鬼角係嘛？係啊，跟住佢喺度拎住兩碌棍咁樣打人定唔知咩姿勢，好似下低擺個鼓咪變好似向鬼打鼓咁。向鬼，你都可以咁講嘅。咁下個禮拜就會做超人蝙蝠啦，咁就嗰個馬仔會睇啊，係咪應該都？應該會睇嘅，睇到嘅應該。需唔需要下個禮拜？需唔需要禮拜日先睇咧？定係會唔會之前？我唔知，要睇下啲飛睇下點。睇下啲飛點。即係如果要星期日先睇，我哋就要星期日晚先錄音啊，驚。係啦。咁所以呢個睇下情況啦。我哋希望之前睇到就可以星期日照啦。如果唔係咧，可能要星期日晚佢哋先等埋馬仔睇埋先錄到啦。咁啊睇呢個睇情況係啦，好啦，咁超人與蝙蝠俠就當然原本啊諗住今日會大講呢個真係主題，但係冇辦法啦嚇，缺咗人啊嘛，係啦，咁啊唯有 drop 咗呢個 topic 啦，等埋下個睇完佢先講啦。咁啊有個傳說咧就話竟然仲會出埋呢個叫 Bizarro 嘅呢個角色嗱，傳說啊，我唔係話真嘅，有人咁講，咁咧我就唔好信嘅，因為已經太多角色啦已經嚇，冇理由。超真係佢講咁多，但係唔知邊塞入去喎，其實。Bizarro 係邊個咧？就係嗰個。同超人都係咁着件超人衫咧，但係佢好似科學怪人咁嘅灰色定咩咁嘅皮膚嘅，係啊，即係嗰個係假，即係咪呢個做出嚟嘅一個人造人超人咁咧？算唔算咧？係啊，都係咁上下啦，係啦，咁就話會有喎，咁會唔會啊？會唔會有啊？咁多咁有排打喎佢哋。會啊！套戲咁4粒鐘啊，要打。係咯，咁呢度已經佢又得2個半鐘啫喎，唔夠時間。係咯，呢度已經無端端彈多個忍者龜樣嘅呢個咩啊？都
Doomsday，咁又話呢個 Doomsday 係流嘅，係話呢個其實係唔係真正嘅 Doomsday 嚟嘅咁樣，係啦，到底點㗎咁樣？咁到底呢個 Lex Luthor 又有冇裝甲服㗎咁樣？係啊，使唔使打咧？係啦，咁而其他超人到底有冇即係有冇幫手係嘛？對象形象出場咧？咁我相信就冇啦，係啦，相信冇啦，應該係啦。咁到底仲有幾多隱藏嘢我哋未睇到？因為完全啊冇再有啲新嘅嘢出啦。呢個超人蝙蝠俠反而呢兩個禮拜都係調翻轉俾美國隊長。Marvel 借人咯。Marvel 美國隊長3D係冚住晒喎，竟然啊真係渣啊 DC 真係，唉！唔知佢嗰度就好似冇突然間停晒，跟住人哋嗰邊係咁借佢喎。係啊，不斷拱啲新嘢俾你睇嚇，即係包括蜘蛛俠出場啊呢啲。係咯。對嚟做嘅特登坐啊嘛，蜘蛛俠係。專登嘅，你想玩係咪？咁我哋揾啲新嘢，即係話我啲嘢先咁啊。係啊，咁啊你哋班友咁中意蜘蛛俠，我即刻整蜘蛛俠俾你睇。整到你套戲冇咁有勢都好啊，但係佢自己又真係冇乜點搞氣氛啊嘛，最搞笑下禮拜都做，真係冇乜特別喎，咪做咯咁樣嘅啫喎。哎呀，你咁樣係咯，佢冇搞喎，之前即係人哋 Marvel 嗰邊次次臨做嘅，實搞下嘢喎。嗱，佢其實唔係嘅，超人蝙蝠俠咧好早咧已經好多產品嘅，即係包括嗰啲早餐嗰啲麥片啊，包括好多嘢都已經。佢薯片都有啊，一早出晒街，但係咧。係淨係見到拉神呢個產品啫嘛，但係佢唔覺得佢有啲咩 marketing 啊，或者有啲咩 PR 冇啊，係啊，冇啊，真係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哎呀，你下一個禮拜嗰套嘢唔夠票房，你唔好問點解啊，你問下自己啊喂。你點解唔去谷佢啊？而家係靠谷喎，要真谷㗎嗱，唔會冇人睇，一定有人睇咁大套片，但係咧，會唔會其實本來可以好啲啊？係咯，因為到時又話收唔夠啊，又話一陣又話又停啊，係啊，全部係。本啊，你自己攞嚟嘅，大佬。係，咁而下個禮拜呢套戲我自己最期待就係蝙蝠俠嘅表現咯。係啊，我唔期望神奇女俠有乜嘢㗎啦，係咯。唔知啊，之前啲人咪好憎阿佛力㗎嘛。唔知佢啊，我啊冇喎。嗰陣時做就係話啲人話唔睇啊嘛，佢就講到。因為你睇個畫頭睇咧，似乎係講蝙蝠俠多啲嘅感覺，係啦。咁到時睇啦，我哋當然唔講太多啦，係啦。好似係。係啦。咁到底神奇女俠算唔算係？同以前嘅，即係我哋見過嘅神奇女俠同唔同咧？或者同以前電視版嘅同唔同咧？定係佢只不過係一個不死人咧？即係好似Highlander 咁嘅咧？咁即係一路活由古代活到依家就係咁簡單咧？其實佢有冇神力嘅咧？即係佢唔攞劍同盾有冇神力嘅咧？應該有啊，都大力㗎。真係唔知啊！佢呢度睇嚟好似真係唔知有冇啊？係啊。係啦，飛天應該唔識飛天啊。呢度應該唔識飛天啦，係啊。係啦，嗰度可能都。佢嘅力量可以同以前電視版有得比較，已經好勁啊！我相信應該都有嘅。我相信低過啊，係嘛？應該低過，起碼個頭箍唔識飛出嚟，佢哋都唔識變身，即係佢。唔會啦，點會變身啊？應該唔會。唔會轉，bang咁樣啩？唔會啦。我睇怕佢都係換衫。唔會好似西冷門咁啦，就算一。係啊，其實西冷門係抄啊電視版成立㗎嘛。都係咁變啊！係咯，咁佢呢度就我就覺驚佢真係一個人嚟嘅啫，其實。一個唔死嘅人咯，幾千年命嘅人咁樣，我驚變咗咁咯，係啦。咁唔知啊啫。係啦，咁但係超人係爭好遠喎，真係唔知點解呢設定咁樣。而家變咗咧，超人係最新仔嗰個超人。而家咁講咧，即係其他超人咧根本已經做咗超人好耐㗎。係玩咗幾廿年。係阿成立仲耐啊，玩咗幾千年咯。可能出場叫佢攞條僆仔跟住我啊嘛，唔係佢都係幾中間嘅。係啊，等阿姐帶你哋啦，用嘟姐去 shopping 啊嗱，今次即刻超人蝙蝠俠變咗農夫啊，即刻兩條友喺度，喂，識唔識啊佢？唔識喎，唔係你個 friend 咩咁啊？佢仲咁講㗎。係有咁講係啊。係啊，佢仲有咁，佢真係咁講喎，你唔係你識嘅咩？我唔識喎，你唔係你咩？唔係啊，邊個嚟㗎？係啊。肯定咧，成日照佢哋鏡啊，照佢哋肺啊，今次啊，兩條友仔啊，搞咩喺度？係嘛？跟住順便介紹埋佢條新仔啊，潛水入俾佢哋識啊，係嘛？咁後尾就介紹晒啲正義聯盟啦，嚇。我唔知啊啫。係嘛？最後正義聯盟 Facebook。唔係，其實係阿陳其實係吹雞啊佢喎。唔係個 Facebook 嚟嘅原來。佢嗰個群組就係叫 JLA，嗰班友成班超人嚟㗎，哇！介紹入埋會啊，有兩個咁啊，搞掂啦咁啊。係啱介紹個谷俾佢咁樣㗎。唔係教訓佢兩個，唔好打揸棚㗎嘛。係。仲講㗎。
係嘟姐，你啱啊！嗰完場嘅可能呢集啊，但俾阿成阿媽佢兩句就唔打啦，係嘛？打咁啊！細路仔打交啊而家咁啊，掹耳仔咁啊，咁樣啊，出嚟教訓佢一輪係嘛？用呢個活咗幾千年嘅超人嘅身份啊！咁係啦，咁另外係咪影像講晒？差唔多㗎，係咯，差唔多㗎。其實講下其他啲應該算係新聞㗎啦，係咯。係咁如果係啱啱講起美國隊長3咁喺漫畫度咁又知道話咩5月有呢個 Civil War 2啊嘛。Civil War 2係漫畫，係啦，就好漫畫又嚟多次，但係阿 Tasuku 話9唔搭8啊嘛，今次個。冇錯啦，即係佢今次咧又揾第二個原因咧，又兩邊各自就剔晒，就企位，跟住就又打。咁啊，但係我話喂，上次啊，好明顯係同超級英雄起碼有關啫，個法案係咪先？即係叫你公唔公開自己，即係超級英雄嘅真身。喂，開始唔關事噶啦喎，開始你到底你支持 Donald Trump 啊，定支持希拉里？咁又打一次啊？係咪每一件事都打一次啊？每一件事都打一次啊，大佬。咪即係啲超人或者放飯去食，跟住究竟食 KFC 定麥當勞都要打喎啊？又打啊！咪到底呢個唔係，即係到底 Marvel 啲超人應該係長期訂呢個 KFC 啊，定訂麥當勞嘅飯盒啊？係啊，又要嘈啊！啲膳食嗰個究竟訂邊個咁又要打啊？係啊，又打啊！死咯！每一件事都打一次咁樣，點搞啊，大佬？係咯，即係今次係佢哋好似係未來報告咁嘅劇情啊嘛。係啦，就話佢哋話就話有一個人有個超能力就可以預知到啲人犯案咁係嘛？係計算到啊，係啊。係啦，咁啊有人咧就覺得好啊，跟住就要提早去即係打呢班咁嘅壞人啦，即係未犯案之前啦。係制止你哋捉佢啦，你當係啊，對。另一班咧就即係阿 Iron Man 嗰邊反而咧就唔贊成喎，咁樣。係啊，要未犯事應該唔會啊，又係唔會捉佢啊，點解冇可能咁樣？咁今次咧就唔係阿 Iron Man 咧就對呢個美國隊長喎，就點樣大概點樣分佈？今次係 Captain Marvel 帶隊喎，我贊成捉人喎先，好女人嗰個啦。係啦。冇錯啦，咁我相信咧呢啲咁嘅新版咧，唔多唔少都有少少幫嚟緊嘅戲咧，去有少少做 promo 嘅作用嘅。有啊，因為佢好似佢而家提到，即係剔咗晒嗰班即係主要嗰幾條友，即係我唔知實質套書出嗰陣時有幾多人啦，又好似上次咁勁多人參加，即係總言之佢而家剔咗出嚟嗰幾條友係有好多都係有戲嘅，本身係出場嘅角色嘅。嚟緊會嗰幾套戲嘅，係啊。係啊。咁啊，都係咯，係本身係即係已經係有電影嗰啲角色嗰啲喺入邊喎。係啦，咁今次美國隊長啊，企邊邊咧？咪又係都係 Iron Man 對邊啊？哦，即係都係對邊，不過今次就唔係佢帶。跟住佢唔係佢帶隊。係啦，但係最奇怪咧，有另一個美國隊長又企喺呢個 Iron Man 嗰邊喎。咦？點解咁多美國隊長嘅咩？係啊，呢個而家變咗係阿 Falcon 係美國隊長嚟嘅喎，就咪企咗喺 Iron Man 嗰邊喎。但係今次如果呢個 Falcon 係跟翻漫畫都係有翼有成嗰個版本，就點會係美國隊長咧？咁如果佢呢個係咪似翻電影咁係一個軍佬嚟嘅咋？我唔知啊，佢好似係接手咗做美國隊長嘛，之前係做咗。係咪就好似電影咁？其實佢係裝備嗰個即係嗰個咧？我真係唔知啊！佢嗰度好多都係佢嗰個，即係佢嗰度個版本，我唔知用邊個版本出啊。係咯，如果佢係即生隻翼出嚟嗰個就做埋美國隊長，咪即係佢會飛嘅美國隊長？真係唔知啊！即係美國隊長個頭盔都係有隻翼嘅，但係佢係嗰度生隻翼出嚟啊嘛？惡魔人。即係唔會啊！咁啊，係好似見到係即係蜘蛛俠又係Captain Marvel 嗰邊啦，跟住但係魔物孫今次又跟咗 Captain Marvel 嗰邊喎。哦，咁樣？哦。係啊，咁但係反而係咩啊？Star-Lord 啊，嗰邊又跟咗 Iron Man 嗰邊喎，同埋黑豹好似我見到好似。阿 Star-Lord 都有啊，咁好明顯係。咁就有 Star-Lord，所以咪話今次佢俾咁多電影角色嘅。係咯，專登咯。即係佢頭幾個咁企出嚟係電影角色嚟嘅全部。即係專登都為嚟緊嘅電影造勢啦。係都會有嘅，不過佢而家好似即係囧啲咯，點解會揾呢個故仔咯？係啊，冇最緊係個理由啊，個理由剔晒者唔係為件咁嘅事啊。唔係你話預知嗰啲，佢哋就連時間旅行都做到，點解要揾呢個咁樣呢條友預知到有犯案我哋咁樣做嘅？咪有啲多舊魚咯。係咯。冇算啦，即係冇辦法，我覺得呢啲越寫越低手啊，係啊，冇辦法，即係為寫而寫。為寫而寫就多數都衰啊，我覺得係。係啊，為寫而寫。
係咯。咁 Civil War 3、Civil War 4一定係為去邊度食晏啊，嗰啲嘢打啊。係咯。係啦，係啦，個 annual party 應該 book 邊間餐廳啊嗰啲。唔係咩啊？佢哋起個新嘅復仇者基地緊，用邊個承建商啊？喺度投標嗰時又打啊！又打。係咯，咁。跟住佢哋嗰度又唔俾你起啊！即係總之雞毛蒜皮係嘛，乜都打。係啊，即係又唔肯撥款咯，又打啊！呢啲大件事啲啦，我真係恐防啲好雞毛蒜皮啊，大佬。係咯，為啲好普通嘅嘢都打啊，係咯。係咩都試都要剔晒啊！咩事都要打。係啦，乜都要剔晒，咁啊好似香港咁。咪係啊，仲衰過立法會嗰邊啊！衰垃圾會啊，淨係啦。係啊。係啊。唉，咁啊衰咧！如果 Civil War 係咁，即係由本來幾好喎概念係咪？即係英雄可唔可以應唔應該揭露自己身份呢樣嘢？即係你可唔可以玩到啲唔關事嘅大佬？係咯。係咯。係咯，支持 Donald Trump 定希拉里都打得咁啊！咁有咩意思？我寧願佢玩翻呢個喎。係即刻同個時事碌到食到翻。碌個卡好啲喎，佢一定肯揾個係嘛？影射有個 Donald Trump 係希拉里選美國總統嘅，佢哋剔晒翻好啲喎。係嘛？跟住 Iron Man 不嬲同因為做生意同Donald Trump 有所交流係嘛？不嬲都係啲軍火係可以賣俾佢啊！以前起樓大佬全部都有啲關係啊，所以如果定以前做生意全部都有關佢事啊。跟住嗰邊班窮鬼啊，反而唔知點解企咗希拉里嗰邊啊。係咯。唔係I'm Captain Marvel 女人啊嘛，咪支持希拉里。係啊，咪企翻女人嗰邊啊，佢幫佢爭取佢哋呢啲利益㗎嘛，就係。可能係啊，女性權益㗎嘛。係啊。可能係咁。咁樣好玩啲喎，好似。咁好玩啲添喎，好玩過佢而家喎。係啊，你同翻而家美國嗰個環境嚟玩碌下卡算啦。即係我哋成日話碌卡唔係幾好，但係呢個咁樣碌好過，都好過佢呢個。好過呢個，係。真係好無厘頭啊 ！OK， 好啦，咁呢個又一方啦，日本嗰邊有另一個又相當搞笑啦，係啦，就呢個又係一分為二嘅，有啲嘢係。咁就計呢個幪面超人1號之後咧，竟然有另一個又有一個新嘅，又另一個舊嘅幪面超人俾人玩變身版啊！玩謝啦，係啦，咁就亞馬遜啦，係啦。亞馬遜咧就而家無端端新嗰個版本就變咗兩隻嘅，一隻係野生，一隻淺綠色，一隻紅色。係啦，野生嗰隻就紅色，但係紅色嗰隻個樣係似翻亞馬遜啲嘅。靚啲喎個肺。似翻亞馬遜啲啦，不過佢就似機械 feel 係啦。咁就另外嗰隻係亞馬遜顏色嗰隻個樣就唔似嘅，好似機械人咁嘅，係啦。個頭樣衰，我覺得佢嗰個養殖型咯。其實我覺得係似點講咧？嗰時天地雙龍嗰個頭咁變出嚟嘅。係有啲似，真係有啲似天地雙龍。佢將個亞馬遜個頭型變咗佢個面係天地雙龍。係，所以啲人話成個機械人咁樣話。同埋係啊，好核突嘅，我覺得冇嘴喎，竟然亞馬遜真係。同埋亞馬遜變身係因為個鼻個手個環嘅喎，唔係條腰帶嘅喎。佢呢度係腰帶嘅喎。佢呢度又係啦，又變翻係腰帶，同埋佢就咁輕先嘅，佢都唔係喺度嗌噶嘛，媽桑咁噶嘛，媽。冇啊，唔係呢個好明顯都好怪啊！佢如果講係生化或者咩進化咁，點解係條腰帶插落咁入邊嘅？以前都喺度嗌媽媽生噶嘛。係咯。叫阿媽媽生入嚟噶嘛叫。發嬲媽媽生啊嘛，啲女。咁佢都係見到係即係比較暴力啲啦，咁佢呢個可以咁啊扯甩你手啊嗰啲咁嘅嘢。唔知啊，我睇到唔係好中意啊，係咯。我唔知，我麻麻地嘅。點解搞成咁啫，大佬？唔知啊，唔係，我覺得係野生嗰個還好啲嘅，我感覺上，即係感覺上好啲啦。嗰個養殖嗰個我就係個中二病喎，應該係。唉，唔知啊，我就唔係太咩啦，係。咁呢個咧就會好搞笑咧，喺呢個愚人節上畫嘅，係。呢個係好似電視劇咁樣啊？唔知佢點喎？4月1號咧就喺呢個就喺翻呢個亞馬遜嗰個播啊。亞馬遜即係平時買嘅嗰個亞馬遜啊。係。喺亞馬遜度播亞馬遜嘅。係。亞馬遜就多咗 S 嘅套劇，係啦，咁樣嘅。4月1號。變咗跳字 S 咁衰㗎啦。係嘅。咁我相信到時都會有人擺上網嘅，咁咪睇下啦，係咯。我就期待就不大啦，係啦，即管睇睇，係啦。咁呢個就肯定睇得快過幪面超人1號啦，幪面超人1號你要等佢做啊，就未有排啦。呢度抌出嚟快啲啊！抌出嚟就會睇到啦，係啦。咁啊到時咪睇下咯，係嘛？我就唔係太期待啦。咁啊睇咯，到時係咯。咁之後可能會繼續，如果得嘅話，佢繼續將舊版嗰啲變身嘅，即係 R 多人有新版嘅，即係玩下玩下。咁搞法？係啊！哇，咁好差喎，大佬！唔知啊，即係變一隻肥仔版啊，再係 Alex 啊！仲肥啲啊！
原本好瘦啊，時近時，跟住越變越肥啊嘛，成個波咁啊，絕招變咗個波車埋啦。呢個咩啊？阿光太郎開咗牛扒鋪，即係日日食牛扒啊！佢平時套劇都講佢平時開咗間鋪咁嘛，跟住又要出嚟咁啊，又有第二啲人打佢。平時真係嗰間牛扒鋪個老細係真係，不過佢話佢係光太郎嚟嘅。咁所以咪食到成隻豬。係啊，冇辦法啦。咁咁啦，搞衰佢啦，1月 OK， 係啦。係啦，咁個電腦捉圍棋使唔使講兩句啊？今個禮拜又話咩大新聞啊？我真係唔覺得係咩回事啊！真係。唔係，因為未搞中港啊嘛。唔係，我又唔關事嘅。我成日覺得呢啲咧，就算你捉輸俾佢，又如何啫？即係你同部計數機鬥快，咁啊係，當年歡樂今宵都有呢個神同輝係嘛？係。鬥計數機，咁但係當年其實輸係嗰班撳機嗰班人慢啫嘛，關個計數機咩事啫？係咪？你應該咧就唔應該係阿何守信讀出嚟嘅，應該咧就係大家有張紙，咁咧個計數機其實就應該撳定咗噶啦，係爭 enter 嘅啫。咁你就1、2、3就一齊，即係你就攞張紙，即係你個人。佢一講完咪撳啊嘛。唔係講都變咗影響啊。唔係你攞張紙。唔係啊，我話佢一講完即刻撳嗰個等於個顯示出嚟，唔使噏啊，跟住等佢。咁你睇下到底陳同輝答個答案先，定係個計數機答個答案？成個顯示個計數機快啲咯。係咯，咁啊一定係計數機啦。咁你揾個哇世界最大力嘅舉重冠軍同部起重機鬥大力，冇意思嘅。有乜意思啫？咪即係機器佢本身係咯，即係佢單一做某一個嘢嘅時候，佢梗係比人強，佢先至會整佢出嚟啦，唔係做咩啫？咁你去同機器鬥，其實個意義喺邊度咧？我不嬲都覺得冇乜意義啊！你同織布機鬥快織布咁有咩意義啊？係咯，我唔係好明。你同微波爐鬥煮嘢快咁有咩意義啊？係咯，即係我不嬲覺得係有啲戇誇添嘅，係。咁啊，但係總之就啲人又好似好有興趣咁嘛，即係佢係人同電腦邊個醒呢句嘢咧就好正嘅，係啦，個個都好入腦嘅，係啦。想知道邊個醒咁，其實就如果你要講邊個醒咧，就要真正有 Skynet 出現之後先講啦，係咯。即係其實你思考型先啦，又係。呢一步咧，只不過係跟住人設計出嚟嘅程式去即係運作啫。咁其實你贏輸都咁，你將個全部變化入晒之後，永遠都好過人嘅。即係其實而家一個程式一個邏輯嚟啫嘛。即係其實你而家鬥都係同個程式原鬥啫嘛。其實你而家都係咪？即係佢寫得夠多啊，所有個變化都有入咗部機度，咪部機同埋今日嘅電腦嘅計算速度又比即係每一日都比琴日快㗎啦。即係如果講個電腦進化嘅，即係個速度上嘅進化，咁你永遠都會越嚟越快嘅，係咯。咁 anyway，咁你總有一日一定唔夠佢計嘅，咁但係咁又點啊？又如何啊？咁你捉贏都捉輸又如何啊？即係我真係覺得同揾個大隻佬同起重機鬥大力冇乜分別嘅，一樣咁戇居嘅。係咯，我覺得戇居嘅咯，係，我覺得戇居嘅，係啊，咁啊唔知啊，咁啊馬仔有冇意見？冇，我咪話，因為唔係鏈中國，所以冇乜嘢講喺呢邊，係嘛？哦，你又覺得唔係，因為係鏈個韓國佬啊，所以又唔係好關自己事。唔係呢邊香港咪冇嘢講啊，鏈完中國又多嘢講啊，我覺得。唔係喎，好多人話好想睇啊呢個阿佐維對呢個李世石喎。係呢個睇咗近時有睇。睇本書啊，我班有啫，但係正常市民冇呢啲嘅唔會啊。你正常係要睇係到時鏈大陸咯，咁佢就會嘈啦。OK，好，咁啊再睇，好啦，咁另一邊廂呢個 Eva Green 啊嚟緊咧，即係就導演當然係邊個啦，係Tim Burton 啦，係咯 ，Tim Burton 優禮啦，咁今次咧真係翻去拍翻怪片咯，仲要拍完咁嘅大眼睛成員呢度比較正常戲啫，咁又拍翻啲比較古怪嘅片啦。咁但係咧，佢真係又真係冇以前咁黑暗喎，啲戲你睇下，光殘殘嘅喎都，而家新拍嗰啲都，咁就係呢個叫拍鳥小姐的童幻世界啊，咁啊而家話就話喺9月29號會做，咁啊已經抌咗個話頭出嚟啦。咁其實我哋就睇完就即係當然嗰個拍鳥小姐即係係Eva Green 啦，咁就係啲眼線啊又畫到又咁粗得咁粗啊。而家佢係咁啊，真係唔知咩事大佬。而家突然間變咗女巫咁啊，去填出晒角色嚟。咁佢就有間學校咧收容一大紮呢啲咧，即係好有古怪嘅能力嘅細路仔，咁咪即係 X-Men？ 係啊，直情即係 X-Men 啫，不過你古裝啲變種細佬啊，全部都咪即係古裝 X-Men 啫嘛，大佬。咁點解呢度喺度當係喺度 fantasy 呢度唔係應該係科幻片嚟嘅咩？
係咯。咁男主角啊，竟然咧就係之前啊話好即係好呼聲好高，會做嚟緊蜘蛛俠嘅嗰個邊個咧？就係嗰個 Endless Game 嗰個僆仔啦。而家就變到好大個啦，變咗係少年啦。係啊，高啊，好緊要啊！我唔認得啊，馬仔話係佢啊，我唔認得喎。係個面唔同以前唔同個樣嘅。咁總之佢就失去咗做蜘蛛俠嘅機會啦。咁而家就 OK，咁都冷手都執翻另一個煎堆燃熱，我唔敢講，但係 Tim Burton 嘅戲都唔會太差嘅，係啦。咁啊嚟緊有呢一套咁都好似啲人睇個畫頭又覺得幾得意喎，咁都好似想係，因為我覺得係真係 X-Men 啊嘛，啲人 X-Men 嚟嘅咯，其實係嘛？唔係咁，仲要個主角話其實隱藏住佢都係有能力喎。係，佢話佢其實佢先至係有能力，仲要保護其他嗰啲 X-Men 啊嘛。即係好勁嘅能力喎，佢嘅使命應該係保護佢哋喎。你最尾見佢打隻怪獸嘅。係啊，有隻怪人咁又真手好似有啲觸鬚咁噶嘛。係塊面就冇嘢咁噶嘛，好似嗰啲包 X 嗰啲。係啲改造咗啲生化嗰啲。咁係咪啊？邊個變嘅咧？係咪 Samuel Jackson 定邊個啊？佢好似有個黑鬼嘅喺度係嘛？係 Samuel Jackson 好似。一做咗黑鬼就多數係佢。係咪佢？又係揾親都係佢。佢變嘅就怪唔知啊。係咯，即係總之又係一套，即係我就當 X-Men 古裝 X-Men 咁睇嘅。你係咁，佢又有啲人嚟打佢哋，跟住佢又要保護佢咁。我間學校嗰度咪 X-Men 咯。又嗰個女主角就識飛嘅係嘛？係佢話係好輕嘅話佢着到好重嘅鞋嚟墜住自己，一除咗鞋咧就飄起㗎。跟住有個又可以。個細路女好大力嘅，一手拎起個細路女啊嘛。跟住有一個就個頭有個口喺個頭後邊㗎嘛。係啊。係咯。即係有兩個就着到好似稻草人咁，唔知係咪人嚟嘅？有一個隱形人嚟嘅，係啊。係啊，不過佢就呢度啲就細路嚟嘅，好多都係。好多都係細個嘅，係咯。咁就冇暫時都冇大人嘅，係咯。係咯，咁都係 X-Men 啦，我覺得都係。都係 X-Men 啦，係啊。第一代 X-Men 咧，原來啊。未大啊，係呢個仲細個。即係呢個應該延續落去就 X-Men 咯。咁其實都係一個嘅小說嚟嘅，又係一個話係暢銷小說啦，咁啊。咁啊睇下啦，咁又得意嘅都係咯，係咯。咁啊另外咧都有賓虛啊，我成日講賓虛啊，即係話呢個星戰前傳話嗰段鏈車嗰段其實抄賓虛就係呢套啦。咁啊嚟緊都有新版，咁啊原來8月18號早又話係啦，咁啊補報啫，我都未睇個話頭係啦。都係冇啊，講佢細佬唔知話咩殺咗佢，唔係殺咗阿媽同埋殺咗佢即係屋企人咁樣，跟住佢。咪見到阿 Morgan Freeman，即係做咗奴隸話5年，跟住見到 Morgan Freeman，跟住咪話要翻去報仇，跟住阿 Morgan Freeman 咪教佢要響競技場嗰度走去報仇。咁今時今日有晒電腦特技之後，賓虛咁嘅場面仲即係使唔使睇啊？咁樣即係以前就喺冇特技嘅場真係冇特技要揾真人做啊！係真係好勁啊！當年賓虛係啊，即係當年梗係勁。唔係咩叫賓虛咁嘅場面啊？真係係啊，係呢句説話都係因為呢套嘢出啊嘛。即係呢套嘢走出嚟啊嘛。咁哇！但係今時今日如果其實都只不過揾電腦做嘅時候，就你做多100倍咁大都係假嘅啫，係嘛？係啊，你而家所有戲嗰啲幪面超人成扎都係黐嚟啊！係啊，咁所以個意義仲喺唔喺度咧？咁就唔知啦，到時再睇啦。好啦，咁另一邊廂就係咪係玩具啦？咁啊玩具今個禮拜係咪呢個高達啊？喺奧海城啊，而家搞個咩35週年展覽喎？佢哋所謂係啦。咁其實我睇個規模就細細嘅啫，係啦。咁佢就標榜自己有個6米高嘅，咦？6米高嘅高達乜嘢咧？邊隻咧？個模型盒。係啊，佢就係揾翻1:100隻巴巴托斯個盒面咁個幅圖咁整翻出嚟。佢唔止面嘅，佢都有底嘅，同埋得佢有個模型咧剪咗出嚟嗰啲框架嘅。即係佢有啲剪咗之後嘅框架嘅，好笑喎！我做乜嘢得？咁佢當然有翻嗰隻即係比人更加高嘅巴博斯企翻喺度啦，即係之前擺過嗰隻啦。但佢整個盒喺度做咩？我完全覺得係有啲無謂嘅，大佬。唔知啊，有啲立體咁整個盒出嚟喎。即係整個盒。近時好似之前嗰陣時都喺日本嗰陣時有個 RG 嗰個盒咁樣個做過咁嘅嘢，不過好似係即係類似咁啦，佢都做過。嗰個 RG 盒好似係佢個展覽館嗰個外裝嚟嘅。係。即係人哋入邊係有嘢嘅。係。即係佢只不過外邊整到好似個盒，咁啊呢度佢就真係整個盒出嚟係為咩咧？唔知做咩㗎嘛？唔知做咩啦，我覺得係嘛？係咯。點解佢唔整埋嗰幅砌佢嗰本說明書出嚟咧？6米高，等你鉗下啦。係啊。每鉗一頁可以發死個人啊！唔知夾咗條友入邊。夾死人啊！
跟住揭開時一笪笪血跡咁唔知咩，因為幾個肉醬喺裏邊啊。係啊。係啦，咁另外另一邊廂咧，佢就好標榜有呢、個唔係人揸亦都唔使俾人揸嘅周秀娜高達係啊。咁我唔知標榜嚟做咩啦，因為其實明明就唔係得周秀娜嘅，因為有好多其他嘅佢哋所謂嘅城中名人啊，城中名人當然唔係講緊韓生、李嘉誠嗰啲啦嚇，嗰啲得人騷你啊，即係佢哋話嗰班啦，所謂明星啦，我就梗係覺得連明星都叫唔叫得上嘅藝人啦即係你唔會見到周潤發啦係嘛，都係新進嗰班啫，咁啊整咗一大紮咧好騎呢下顏色嘅高達，咁個高達就係好似大比例嗰隻係嘛，即係嗰隻叫1比48係咪應該算係？我真係唔知，我冇點樣留意幾大。應該1比48啦，如果我冇搞錯 ，Mega size 咁就上晒色，咁但係我就相信就唔係佢哋親手上嘅，可能佢哋都係俾個嘢佢哋去自己決定咗啲顏色，就有人幫佢油嘅，我估。係唔係個油肯定？應該唔係油嘅，係啦。咁啊好可惜啊，周秀娜嗰個點解唔冇帶薄攞啊嗰啲嘢喺上邊嘅咧？係咯。咪油翻肉色啱，有個3點色咁油翻啲色佢。應該好似嗰啲指甲咁啊嘛，上晒轉咁樣嗰種係咪應該？咁都似啲係嘛？如果淨係上個卡乸，我又覺得唔係好夠咯，係咯。咁就 anyway 啦，咁佢都只不過係話係唔同人嘅上色版咁樣，咁啊一大扎喺度就有得睇咁樣。咁另外咧又話咩？唔知喺好海城或者呢個中港匯喎，以咩單一電子貨幣啊買滿200蚊啊！就會有咩有佢哋嗰個唔知咩200分嘅積分咁樣嘅喎，咁啊又可以換領個巨型高達拼圖遊戲券1張，咁我睇下咩嚟嘅先，咩拼圖遊戲咧？咁然後佢就將嗰個高達嗰幅相啊，即係嗰幅模型幅相咧，就斬件到一碌碌，跟住你砌翻埋咁喎，咁我都唔知。係有個腳啊，有個盾啊咁嗰啲。無聊到爆炸，我哋覺得係啦。咁係咪玩完之後送翻啲紀念品俾你咁嗰啲？冇錯，玩完遊戲咧就可以獲贈高達 A5 文件夾1份咁樣。咁辛苦啊？不如你直接俾我啦。即係幾辛苦啊？咪不如折現啊喂！我啲 friend 就中意講，不如折現啊喂！我唔想要啊大佬。anyway， 咁另外當然佢講到最矚目嘅就係咩咧？就係有啲低至半價嘅一啲嘅玩具模型咧，就叫大家去掃貨，咁都係強調呢啲㗎啦，係啦，咁同埋有啲會場限定咁樣，咁佢同埋特別咧 sale 就話咩？就係官方嘅專賣店嚟嘅，咁所以咧就算啊出邊你會揾到啲水貨店比佢平都好啦，佢就話咧佢哋就有售後服務喎，咁樣我唔知有咩售後服務啦，係啦。模型其實好多店訂水貨都有售後服務㗎，你換佢翻嚟難啲。我唔知有咩售後服務，即係有啲咩？咪爛咗咯！我試過啊，買翻嚟盒嘢入邊，嗰個價位本身未剪出嚟，佢剪入邊嗰個價位剪斷咗啊！咁但係嗰個去翻 Bandai 度搞咧，唔關個水貨店定個玩具店事㗎。唔關事啊，冇嘢㗎，唔關事。咁使乜理佢咧？咁我水貨買嗰隻都係 Bandai，佢 Bandai 都認頭喎。咩啊？就算嗰個店本身爛咗都肯換嘅，好多時都冇嘢。你除非去買唔知咩鋪頭買嘅，除非你。即係啲水貨鋪而家一個玩具。唔係你正常普通一間模型鋪，就算賣水貨，你啲模型如果有問題嘅話，都你冇拆膠袋，佢都換俾你㗎啦。你唔係出金啊，你出金花咗啲，你本身就冇嘅。咁好人㗎而家，真係好好多。模型一向都 OK 㗎，你本身因為你模型點講咧？模型你真係爛咗，只要有事咧，你正常係咯，你好少花㗎嘛模型。就算花都係你，如果有顏色你都冇所謂啦。你模型花你都打磨啊本身嘢。OK， 係啦，咁好啦，咁對以上一眾嘅嘢，如果大家都係有興趣嘅朋友咧，咁當然就可以去即日啊，到呢個4月4號期間咧，咁就時間咧就係12點啊，即係晏晝啦，到夜晚9點，咁就地點就係奧海城2期啊，地下嘅中庭，咁有興趣去睇下啦，係啦，咁我哋去咧就都幾無聊嘅個感覺，係啦，咁嘅。係佢咁樣擺又差啲，冇其他嘢擺。你本身去開或者位置許可，咪望下咯。好專登就係咪可以慳翻咧？應該係啦。就係咁啦。好，咁除咗呢個之外，有冇其他？有冇啲玩具或者其他嘢或者頭先啲咩？講幾隻啦。咁啊，之前嗰啲 SR Bandai 啲出入金咪停咗好耐冇新貨嘅，來來去去都係鐵甲萬合翻炒嘅。係。咁佢而家公佈咗應該跟住今年應該幾多新嘅，咁啊暫時係
即係講下啲新嘅咁啊，8月咧會出嗰個磁力鐵甲人喎。即係喺 Super Robo 合金度出。係啊。即係金剛飛天傳啦。有咩 gimmick 嘅咧？可唔可以拆散一件件嘅咧？我記得唔得啦，應該。咁有冇個轉或者有冇人馬咧？有啊，咪個手可以換嗰個兩個轉頭咁樣個裝備咯。都有埋隻馬。隻馬應該冇啊，我懷疑，暫時上未見啊。隻馬另買嘅嚇。應該另買啊隻馬，即係佢就可以換到個手可以變兩個轉啦，跟住同埋可以，即係佢個關節可以令到佢咪做出個射飛拳嗰個姿勢咯。係佢個射飛拳好得意嘅，係兩隻手合埋，好似勇者王出嗰個天與地咁嘅。咁樣射啊嘛。係啊，成個拳頭兩個合埋。咁但係因為本身平時一向出啲合金，如果磁力鐵甲多數玩磁力合體啦，咁但係呢隻一定唔會有啊。咁樣。呢隻冇啊，唔會啊，應該。即係嗰啲中。不過你當平平地買隻新版咁，啲關節好扭喎，因為如果你平時嗰啲其實佢用磁力嗰啲就唔係幾好扭嘅。咁啊係咁啊係。咁佢呢隻叫好扭喎。咁即係中間嗰啲一粒粒好似鋼珠嗰啲就唔係鋼珠啦，今次。應該唔係，即係關節咁咯，都係。波裝啊，變咗。咁啊，另外8月仲 Robo 雲嗰邊啊，見到即係出咗呢隻聖戰士入邊，即係人氣幾高嘅雪霸會出。係嗰隻 OVA 版嘅聖戰士。係啊。係。聖戰士係主角啫，咁啊佢啲線條就比較即係點講咧，燈化啲啊，冇 TV 版嗰啲咁機械嘅。同埋佢有好多紋章喺個身上面噶嘛。即係好多花紋喺個身啦，變咗突出嚟嘅喎。其實我最中意其實反而係即係佢個型係生化啲，同埋佢嗰個背脊嗰嚿嘢比較曲線啲啊，即係唔係咁一嚿背包咁咯，即係好啲咯，感覺上如果係。其實嗰時 SIC 就整咗一大紮燈霸咧，都變晒呢啲樣啊。唔賣得啊！但嗰時唔賣，但係我覺得超靚啊！但係唔賣得，真係好可惜真係。唔係，其實香港向呢套嘢啲人冇感情，係打機啲人識咗先知道呢隻嘢啫喎。其實打機嗰排啫，仲要係。其實個都冇嘢，因為點解中意就因為好打咯。因為好打係。因為啱出嗰陣時，佢個保護罩係射唔爆啊，所有激光武器都對冇效啊嘛，又細隻又攻擊力高啊嘛，啲人中意。其實我覺得呢隻嘢生化翻咧係靚嘅。幾好啊佢，其實佢係揸實體劍有個劍套咁咧，有少少。即係啲騎士咁嘅，有少少。其實最初嗰陣咧，即係 EVA 咧，㧬啲機設，其實都唔知咩嚟嘅嗰時嗰套嘢，未有得睇。即係抌隻機人出去啫。當然佢嗰時幅圖冇咁似個戲入邊嘅，冇咁烏低身嘅，即係佢好似企直啲嘅。同埋嗰時有把劍㗎。即係真係把劍啊！我睇哇咁鬼似燈霸嘅，我個第一個感覺就係。係我覺得似㗎，又係紫色係咪？又執把劍，個頭都係好咁喎，好尖咁好似啲昆蟲咁噶嘛。即係唔有啲。同埋有少少好似佢都係機械。棱角位咁樣，唔係咁。同埋你都覺得係有對一個機器嚟嘅，定係佢係生物嚟嘅？即係都係啲咁嘅感覺。係啊，所以我第一眼見到初號機，我覺得佢係燈霸嚟㗎，即係個靚仔啲嘅燈霸咯。咁當然出咗嚟就完全唔係嗰樣嘢啦，不過都係玩生化呢樣嘢就冇估錯咯，係咯。不過把劍就取消咗啦，後尾出街嗰陣。咁啊，仲有繼續啦，8月咧，咁啊 Robo 雲有限定啊，呢次雲縮限定就係呢個 Full Armor 嘅高達 Mark II 啊。係嗰個排氣口嘅側。呢個卡，呢個 version 卡嚟嘅，都係。即係好似將嗰時呢個卡版嗰隻嘅即係嗰時嗰啲叫做乜嘢咧 ？FIX 啊 ，Fix 嗰啲咧，嗰時咪出過一個 Mark II 都係配呢個配件嘅。呢個係嗰時 MSV 入邊嘅 Mark II 又話有裝甲啊。係啊，所以幾靚咁幾靚啊真係。咁但係其實好似話呢隻裝甲個古，即係佢又自己做個入邊個古仔係講係冇生產過出嚟噶嘛。咁樣嘅。即係話有呢個 design， 但係因為佢嗰時要做2set啦咁樣個古仔，跟住之後就變咗冇生產到件裝甲俾 Mark II 咯。唔係佢特別嘅地方就係個排氣口喺側邊嘅。係啊。唔知點解嘅，佢裏邊個排氣口喺正面嘅，佢點解會扭咗去側邊嘅咧？咁啊唔係好清。佢嗰個駁條喉嘅，唔係駁咗個通風口俾佢喺隔離出啊。唔知佢啊，睇隔離側邊啊，好得意，但係幾靚喎，真係幾靚。OK 啊，咁佢呢隻咧就係件甲可以除晒咁變翻普通 Mark II啊。咁啊要期待下啦，係啊。
如果中意嘅話就 OK 啦。不過佢呢隻卡即係 version 卡嗰隻 Mark II 就比較硬啲啊，唔係似之前出嗰啲咁啊。哦，即係隻 Mark II 都唔同嗰樣嘅。唔同嘅，之前呢隻應該係重新做過，因為 version 卡啲好似1:44嘅，同平時嗰啲 Robo 唔同 size 嘅。哦，呢隻直情有比例嘅，1:44添。唔係，佢哋好似話係啦，我因為冇買過佢嗰啲啦，咁佢哋話佢嗰啲版本應該係1:144嘅，全部都。OK，咁啊，期待下嚇，係啦。係啦。好，仲有冇？應該其餘就差唔多，我啲唔講啦。係啦，其實因為時間都差唔多啊，馬仔都要睇。係啊，要夠鐘啦。係啦，好，咁啊，或者我哋報埋下禮拜咩做啦？咁下個禮拜就應該有蝙蝠俠對超人正義曙光啦。頭先講嘅少年彌賽亞啦，仲有正式上嘅優秀大都會啦。咁啊即係如果講比較即係叫做奇怪啲題材呢幾個啦，其他唔知啦。OK，咁啊超人蝙蝠俠就應該我哋下禮拜會集中講㗎啦。咁啊，但係我哋下禮拜會星期日朝錄音啊，定夜晚要睇情況啦，即係睇下幾時睇到套戲先。OK，咁啊到時先再話俾大家聽。咁啊3月31號咧就有呢個銀河鐵道搞啊，4月7號咧有呢個獵神魔雪叛變，同埋有組叫魚男就突變咁樣嘅，係啦。咁末世街10號咧都會喺4月14號做，美國隊長3咧就係4月28就會搶先香港上映。變種特工天啟滅世戰就5月19嘅，就係咁樣啦。咁或者睇下有冇啲其他嘅新加㗎啦，係啦。咁就係頭先講話啦，拍鳥小姐童幻世界就9月29啦，咁同埋分開會8月18，咁中間嗰堆或者咪唔講住啦，係咪？如果趕時間就係啦。有冇想補充？差唔多啦，好啦，咁啊馬仔趕時間好，咁鳴謝翻啊，提供咁多資料俾我哋嘅聽眾們，多謝大家。係啊，咁啊轉個頭咧，我哋應該都會繼續擺上去 myaudiocast.com 啦，就用 Sci-Fi 411嘅，係啦。咁咁香港網台 app 都會見到我哋㗎啦。咁另外咧Cat Square 啊，係 .com 咧，咁我哋就會擺翻上呢個 sci-fi-backup.thisistap.com 啦 ，sci-fi411backup.wordpress.com 啦，同埋呢個 all the way sci-fi.wordpress.com 邊都會連結到呢個香港播放啊 Cat Square 嗰邊啦。好啦，咁另外啊，亦都大家快啲加入我哋呢個聽眾群組啦，就係呢個 facebook.com/groups33926127662嘅33926127662嘅。咁我哋網上播放時間啊，有星期一有 Red 嘅先，咁另外 OpenSkyRadio.com 美國時間逢星期一有我哋後期製作版啊，再加經典重溫。咁暫時有佢哋嗰邊嗰個網啊，佢又話好似有受到外邊嘅攻擊啊，咁不過咧佢其實係有擺去其他地方嘅，咁佢會俾一條 link 我哋，如果你大家記得翻返我哋聽眾群，如果你會聽得翻佢哋嗰個版本嘅。咁我上個禮拜咧，因為佢播咗個經典重溫，就係我哋之前做過一個高達講座啊，如果大家未聽，我哋快啲翻去群組聽翻啦。OK， 好啦，冇乜嘢啦，咁啊馬仔要行先啦。好啦，咁下個禮拜同大家講呢個超人蝙蝠俠啦。好，同大家講聲，好，拜拜。拜拜。